咁啊都唔唱翻呢個部啦嚇，再睇啦。咁跟住咧完咗之後咧，我就出翻嚟做自由身工作者啦，去海洋公園啦，其他唔同嘅地方演唱會、舞台劇下最咁我同大量少少嘅唔同嘅朋友仔合作，做唔同嘅演出，多姿多彩嘅生活啦。多姿多彩之後咧，咁但係慢慢咧就係啦，時間咧就用咗啲時間做飲飲食食啦，係啦，就係啦，當你哋左邊咧。完全喺我身上冇發生呢件事嘅，咁個條件好大，仲開始影響到我綁鞋帶呢個動作，好大型啊嘛，係咪？大家要將隻腳發咁樣踏上個膝頭哥先去綁鞋帶，我覺得唔想變中年大叔，好嘅，咁啊，所以咧要諗方法啦，咁啊好開心啦，感恩認識我天使咪先㗎，係啦，每個人都有嘅天使係咪？係啦，所以一定要多謝。咁認識佢啦，認真用產品啦，係啦，參加健康承諾計劃，參加營養班咧，我3個啫就減30磅啦，變翻一個跳舞做 P 嘅身形啊，係啦，又精神啦，又健康啦，仲改善埋我胃酸倒流。尿酸啦，OK，係點解會尿酸？大家都知啦，應該係咪？唔知就問下嗰個部店長啦。咁啊，跟住啦，去到呢個時候咧，最緊要咧，仲可以將呢個營養咧，似你哋嘅天使咁樣，分享俾你身邊嘅屋企人。咁呢個咧，途中咧，一家四口啦，係啊，大家睇晒，一家四口。咁啊，就首先係幫咗媽咪咧，係啦，都係認識呢個營養啦，參加營養班，認真聽教練咧，都酸都唔使做，減咗30磅啦。係咪好神奇啊？一杯你哋喺俱樂部開始飲嘅奶昔啦，一包紅茶，根本可以咧幫到我啦，又幫到屋企人啦，又幫埋你自己改善健康，神奇啊！最神奇咧，仲有我爸啦，係啦，我爸爸咧就睇咗我哋1年之後咧，都好似冇反彈喎，佢應該冇事嘅產品，應該有幫到我手嘅。咁醫生咧建議佢係都要減佢，因為有脂肪肝，有脂肪肝點算咧？點做？唔知道，都係減肥啦，仲有咩好做？係咪先？唔通阿招咁樣咁啊？所以咧，佢都認真用產品咧，都減咗廿磅。仲有哥哥咧，都係咁啊，試下用咩產品，我哋全家加埋就減到8磅。係，再俾掌聲熱烈啲。係因為呢個營養，我覺得真係我自己真係好 amazing 咁 shake 就可以變咗減到肥啦，我覺得好 amazing 嘅。咁跟住啊，參觀咗咧，係啦，同佢一樣啦，原來俱樂部咧唔係淨係喺馬來西亞啦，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咧，咁我去參觀馬來西亞俱樂部咧，哇，聽到好多好感人嘅故事啦，健康改善啦，家庭關係改善之後咧，係啦，跟住到做呢件任務嘅，翻到嚟香港，好啦，就我哋馬上咧同我哋嘅 Info 啦，我哋嘅麥先都講啦，同埋我哋嘅 Bolo 都講咧，一齊喺太子咧嘅跳舞室就開展咗一個非常之簡單嘅俱樂部，就係我嘅跳舞室啦，擺台，擺張凳，跟住有個攪拌機，然之後。好似係啦，你哋咁樣揾張傳單啦，喺度唱啊，邀請你哋咧去俱樂部，好快就爆場啦，唔夠坐啦，點算啊？下一張跟住啦，快真係吸引到翻嚟啊！喺隔離咧行過2步咧，就有個鋪位等緊我哋啦，佢幫走然，跟住我哋就順理成章擴展啦。我哋而家有名部咁呢個旗艦店啊，有1600㗎，所以感恩我哋係啦，仲有好多拍檔啦，俾啲掌聲我哋。係我哋旗艦店咁啊，跟住而家咧亦都開張複製咗好多唔同俱樂部咧，去唔同街坊喎。咁啊，最緊要咧，俱樂部其實真係個地方，慢慢咧幫好多街坊咧朋友改善佢哋嘅健康問題啦。跟住一個幫一個，一個咁，跟住將啊，跟住令到佢哋有最好嘅效果啦。係啦，呢啲係部分搞俾個朋友。係啦，今日我其中一個減咗44磅已經喺度，我哋企起身揮下手先。因為好多朋友仔咧，包括有啲人都係咧，係你咪 people 啊？你哋你係啊，係真好啊！每一個故事咧，都係咧，你見到佢改變啦，見到佢健康改善嘅喎，仲好啦。跟住咧，最緊要咧，仲有好多咧可以學習嘅機會啦。因為咧，Mark 其實都做過好多唔同嘅，即係大場咁樣。但係香港來嘅活動咧，真係好唔同啊！見到好多營養啦，見到好多好頂尖嘅醫生啦，同見到好多頂尖嘅健康教練啦。所以嚟緊咧，我哋有好多活動，都會邀請大家一齊出席喎。大家都要記得出席喎，一齊參與呢個城市。
而家5日就一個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我同呢派講就上年咧就喺泰國啊，今年咧就喺香港，我非常幸運。記得問翻你當時係點樣參加下場，跟住仲有去玩啦，影好多靚相啦，party 啊，真係有冇人中意玩去 party 啊？係啦，我哋唔中意玩去 party 都咁啊，中意打下邊爐石嗰份啦，唔知一樣全部都有，仲可以咧係請我，只要你幫到我，就有資格㗎啦。我媽咪都唔知㗎，係啦，跟住咧最開心咧，我哋仲幫我哋嘅長上咧有一個閒情問題。班嘅現場啦，我哋教練去參加我哋每一年嘅活動嘅。喺未飛得嘅時候咧，我哋都自己個總教練都會幫我一齊慶祝個安排啲活動。開始下一年1、2年，OK 都未飛得，但係唔緊要，我都有好好嘅禮物。跟住咧，最開心啦！我飛得嘅時候咧，有冇人幫我屋企人嚟？冇錯啦，但係好似可以帶屋企人。公司所以咧，我今年咧即係上年咧就帶咗老婆啦，同埋我媽媽一齊去泰國享受公司嘅禮遇喎。係啦，跟住再上年係啦，可以搭飛機再飛滿啲啊，去睇雪啊、雪龍啊，同埋咧出邊可以買票幫襯，因為呢啲經歷咧係啦，我都未試過嘅經歷啦，所以公司又俾我多一步唔同經歷同埋體驗啊，係亦都好感恩啦，公司又真係交我，咁我都可以咧係啱上個月咧，我哋全港咁多個教練嘅第二名，係啊，多謝，多謝。出面咧真係跳舞㗎，或者咩都係只要更加多跳得更加好，繼續有才合作，中期中間少少啦，OK，係啦。咁啊，另外啦，另外嘅原因啦，點解我咁上出係啦係啦，另外嘅咁我就而家講先。係啊，冇錯啦，一定係啦。你九真好得意先，冇錯。咁我哋做翻個家庭啦，都做翻嘅幸福感同埋安全感㗎啦。咁啊，就係繼續努力嘅原因，同我哋大家都係媽媽媽媽好。咁我媽媽媽媽咧係啦，真係見住我哋細個咧，好似即係都無憂無慮嘅，係有錢，但係咧唔跳即係有啲乜嘢嘅活動，因為佢哋參與，又見佢哋翻工啦，有時喺度收工，我哋暑假嘅時候咁同佢哋跟住媽咪去翻呢個清潔工作啦，咁喺灣仔一棟商業大廈有20幾個，即係我哋玩有天台啦，跟住20幾個逐層咁成數表啊，咁所以係小學嘅時候咁跟住媽咪去做，咁啊佢哋咁多。而家搬到出嚟住啦，係咪咁有時會食下飯，有時再見佢嘅時候，點解好似年紀冇大咧？嗰時媽咪曾經一次入咗部車入院，係啦，就好似發燒啊咁樣咧，我嗰日喺床邊，好似講緊啲後事啊，媽咪咧就真係發燒咧啫。即係呢個情景，我真係做唔到啦。即係咁辛苦啊，我哋就試下病住啦。咁我就更加未來生活家用令要體驗更加唔同世界，因為真係搭個飛機咁都冇飛得到，都冇衝出過，就係所以我想同佢一齊體驗唔同嘅地方啦。係啦，全部其實都唔出玩嘅下場，係啦。冇錯啦，雖然我哋係啦，係啦，點解有時都會即係去旅行啊，或者見到啲相片咧，其實真係好真嘅，要出佢哋咧，即係除咗真係翻工之外咧，佢哋嘅另一面啊，所以認多啲呢啲唔同地方，喺唔同地方去巴黎鐵塔、曼谷啊、LA，最大嘅原因啊，下一張。咁啊，我嘅夢想啦，呢啲都係其中一啲嘅夢想啦，可以帶佢哋體驗啲地方更加，因為自己咁啊，梗係可以帶人屋企人一齊認識先，心先，可以令我睇到一啲更加多嘅嘢喎。好下就我都好感恩啊！再一次真係感恩我嘅價錢，咁啊先鼓掌聲係 OK，同埋啦，我哋咧係啊，點解我哋仍然嗰度冇咁多間，而家有咁多河雞場就要多謝我哋天。教練同埋呢個神教練啊，
係啦，佢就喺後面繼續出謀獻策，亦都有咁樣嘅團隊嘅領袖啦。我哋界總裁唔係，Stephen 咧總裁，係啊，佢啱 LA 嚟緊有機會見到咁有嘅領袖咧，係一定要有機會爭取機會見下佢哋。好，下一張。好啦，亦都講下咧，係大家去咗俱樂部咁耐，啱開始啦，或者做咗一排啦。其實俱樂部咧，即係一個地方，提供一個場合，俾一班志同道合咧想健康嘅人咧做上一堂，仲可以咧有好多識咗好多好朋友啦，建立友誼啦。跟住咧，等人更加可以了解營養運動咧，對我哋呢個保持健康最佳嘅營養嘅重要性喎。下一張。嗱，但係咧，俱樂部咧，原來邊個開始咧？原來一個好即係生活指數咧唔係好高嘅地方，就係呢個墨西哥嘅地方啊，就係 Eric 同埋呢個 Shella 咧，呢一對咧係話從事教職嘅夫婦咧，係話開始咧令到更加多朋友仔咧可以用奶水，由買唔起一罐奶粉開始咧，變咗一杯杯，令到更加多。所以而家墨西哥俱樂部係唔知幾多間嘅，你下張。係啦，咁啊，頭先講咗啦，就係墨西哥開始第一間俱樂部啦嘛。嗰個城市大家可以記得 search 啊，就係啲房座每間都係啲即係香港村咁咧，幾層幾間啊，跟住食飯啊，又係嗰度。墨西哥咧，聽講都治安差，成日傷戰。呢個地方都似咗用俱樂部嘅地方，呢個營業更加多人。下一張，好啦，就見到呢度啦，哇！俾啲掌聲啊，營業俱樂部。千幾間啦，香港咧我知有200間啦，而家印度係啦，誒，似墨西哥咁樣講嘅係嘛？去墨西哥 Mexico，好唔緊要，大家 cut 低都有多幾百間好似。好，下一張，好啦，亞洲區啦，係啦，亞洲區原來見咁多間啊，咁我首先最新數字就唔係咁即係正多啲嘅，另一個目標，因為我哋目標咧，我團開出100間俱樂部啊，所以大家多多支持，將更加多健康宣揚俾更加多朋友仔。下張，好啦，亦都係啦，要揾我哋咧，我哋創辦人馬曉思先生啦，因為咧喺1980年創間公司，將呢個營養咧帶俾每一個朋友仔，但係咧佢嘅故事咧嚟自一個悲劇，因為途中呢個咧就係佢媽咪啦，就一個攝影師，就係因為想上鏡 fit 啲靚啲，咁咧用呢個嗰陣時先興嘅藥物減肥啦，去減肥啦，但係又用另外藥物咧幫助睡眠，咁用到超充之後咧就老手長持咗，咁所以我哋創辦人馬希斯先生咧，咁啊就做呢個行業咧，希望可以朋友就咧減肥而唔去而條命啦，唔使又就損失咗生命啦，所以成立間公司落創新嘅馬希斯先生啊，咁我哋使命嘅價值咧，就改變世人嘅健康同埋營養習慣。每次咧，一次由一個人開始，所以都係每一次攞張傳單啦，因為唔同嘅街坊知道更加多。下一張。咁啊，個環球咧，我哋亦都咧已經遍佈咗身去95個國家，到全球咧有6500萬個滿意客戶。咩為之滿意客戶咧？就係佢使用嘅產品，覺得好滿意之餘，亦都冇人要同人分享，為之係個滿意客戶喎。咁同埋啦，全球有380萬位獨立嘅會員啦，OK，幫助我哋世界上所有想見朋友仔。最緊要咧，我哋都係世界直銷業協會同埋香港直銷業協會，而我哋今年咧，我哋直銷業協會亦都係康普羅總經理喎，啲掌聲我哋公司好話咁犀利，因為我哋咧又受到政府嘅監管啦，我亦都好有制度咯，好有透明度，亦都係合情合法合理嘅喎。同埋咧，我哋全球第一國際認證嘅全球型嘅代餐品牌咧，亦都攞咗2個全球第一，包括全球第一代餐品質同埋補充品，同埋全球第一活躍生活模式嘅喎。所以俾啲掌聲，我哋公司係啊，真係咧一實力嘅公司嚟嘅。好，好啦，咁啊，愛心大使同埋呢個單數鏈啊，係啦，我哋咧嚟緊就正式啦。咁今日咧，我哋嗰個主持咧，我哋主持啫。但係咧，今日我邀請咗一個好犀利嘅嘉賓，嚟自我哋咧係嘛北區嗰邊嘅，係啦。仲有一個好舊好得意嘅地方咧，我同識咗好耐好耐啦。識於微時喺08年啦，記得係仲喺香港話劇團做嘢嘅時候，負責咧。做一個服裝業嘅小妹妹，而家我做呢一段嘅時候，已經成為一個超
星級嘅教練咧，喺咧開咗應該有4間俱樂部以上，幫助呢個唔同家庭健康。所以今日咧由帶出健康營養知識，大家要定起一路出心嗰個聽喎。所以我哋而家一齊起立啦，有請我哋年度香港資深教練店長 Rachel 推廣。耶！呢邊好好，大家好，我係 Rachel。，Rachel 係，今日飲咗 shake 未咧？肯定飲咗啦，最少2杯係咪？我先介紹下自己，應該冇乜人認識我係咪？係啦，咁我係Rachel 啦，係仲有我咪自己哦，係啦，咁咧我咧喺11年前有多啦，咁啊認識呢個營養餐嘅，咁啊同大家一樣咧，都係用我哋嘅3杯水開始嘅。咁當其時點解會用餐咧？咁咧當其時係29歲嘅我，今年咧我已經係42歲噶啦，係啊，係啊，係啦，咁咧29歲嘅我咧，生完呢個小朋友咧，今年係13歲啦。咁嗰陣時咧，因為甩頭髮甩得好犀利，我而家呢把頭髮咪好靚咧，係啊，係啊，多謝康寶來真係。係啊，咁嗰時咧，做過中醫針灸啦，咩方法咧都用過咧，都唔能夠停止咧，一日咧甩400幾條嘅頭髮嘅狀況喎。咁咧日日就喺度數，哇！成個瓷盤咧都係頭髮，好恐怖啦。咁跟住甚至乎咧，即係搽白蘭地咧都試過，因為真係覺得好即係好影響我心情。咁我貪靚啦，咁就係因為我嘅天使，又俾啲掌聲我天使啊！我大學同學志健同 Joanne 啦，咁我哋將一個好好嘅營養咧去即係話俾我聽啦。咁我就好啦，咁既然咩都試過啦，咁我就試下你個營養餐啦。咁我用咗咧大概咧係2個月嘅時間咧，已經係咧不停咧長翻勁多毛毛出嚟啦。跟住咧嗰張相我冇擺出嚟，即係好多頭髮，因為嗰時啱啱去做姊妹咧，我立起晒啲頭髮之後，跟住我啲朋友話：哇，點解拔咗咁多嘅咁樣啦？咁好開心，好開心喎！咁但係咧，其實我就冇減重需要嘅，因為咧嗰張相其實都唔係好肥啦。而家咧仲比呢張相呢個樣咧係重10磅嘅。因為嗰時咧係即係肌肉量好低啦，咁而家肌肉量高啲，咁比嗰陣時仲重10磅，但係嗰時咧就唔覺意都其實輕咗7磅水腫咁樣啦。咁啲朋友見到我咧就好咗好多，咁但係咧冇減重嘅需要嘛，咁啊跟住之後一路咧就冇幾耐加入咗我哋做教練嘅行業啦，咁一路咧都好想咧有一個好勁嘅減重嘅 case 啦。係啦，咁就諗嚟諗去都諗唔到方法。咁有咩方法咧？生第二胎咪有方法咯。係啊，因為我見到哇，啲康寶來 BB 好得意喎，好靚仔靚女。於是乎咧，我就諗住好啦，咁咪生多個細路啦，咁樣啦。咁懷孕咁第二胎咧，我成個懷孕嘅過程咧，都係用住全線嘅產品嘅，係除咗運動嗰條啦，因為當其時未出，係啦。咁咧就成個懷孕過程咧，都用住康維嘅產品啦。咁我懷孕完之後坐月之後咧，5個月咧已經減咗38磅啦。咁咪 keep 到而家啦，俾掌聲我係啦。咁我仔咧今年都已經係7歲半噶啦。好，下張唔該。係啦，咁我咧全家咧都好幸福嘅。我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先生咧係增重嘅 case 啦，佢增咗17磅，本身身體好差，好怕凍，好容易生蛇啊！好容易生蛇係因為20幾歲已經生過2次，所以我用好容易生蛇嚟形容佢。咁咧，但係用咗營養餐之後，佢增咗17磅啦。我個女咧就係由歲半開始用呢個營養餐啦，到而家13歲，每天朝頭早1杯 shake，跟住早上同你哋一樣都係3杯水啦。放學翻嚟係椰靈參加而家嘅元寶同埋新維斯啦，咁就用到而家咁嘅樣。跟住之後咧就細路咧就係由3個月開始啊。我講嘅咧係我屋企嘅使用嘅方法啦，咁咧但係咧係我自己嘅經驗嚟嘅啫，係啦，咁啊細路咧係3個月食完人奶咧開始飲24F1咧，到而家7歲每日2杯啦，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屋企，你見到佢哋咧嚇幾精靈，佢去到我哋公司咧都係攬住罐 shake 影相嘅，同我講，係啦，下一張唔該。好，咁我以前咧係做啲咩嘅咧？咁好似 Marcus 講啦，咁我同佢咧係話劇團嘅團友嚟嘅，佢係演員啦，
係啦，跳舞嘅演員啦。咁我咧係服裝部嘅妹妹啦。咁其實我係喺理工大學時裝設計系畢業嘅。咁咧係啦，咁咧但係畢咗業之後咧就做merchandiser，即係時裝嘅採購工作啦。咁但係有翻工咧冇放工嘅時間。咁當其時咧就又做咗年幾之後覺得好悶好悶啦。咁就咧俾我揾到話劇團嘅工作，覺得好有趣喎。咁但係咧當其時係做 merchandiser 朝九晚六啊嘛，係咪？都覺得冇放工時間嘅喎，放工要復嘢。但係話劇團咧入咗個坑啦，因為咧係如果我哋入台嘅時間咧係朝十啊，佢哋放工咧，我哋仲喺度洗緊衫啦，所以係朝十晚12嘅工作，連續3個星期直至到出台，正常1個星期，然之後又入台啊咁樣啦。咁我就係咁樣咧，做咗2年之後咧就又放棄咗呢份工作啦。咁以前嘅我咧就係好容易咧，即係好想揾機會啊，好想有啲唔同啊。咁於是乎咧就又放棄咗啦。咁結果最後係咩咧？想湊小朋友，咁咧又想多啲時間陪佢喎。咁咧就去咗做一個 playgroup 嘅助教啦。咁因為我冇教育文憑啊嘛，咁啊只能夠做助教嘅工作。咁呢個咧就係我咁咧，但係有個秘密喎，你哋嘅團隊咧嘅大教練咧介總咧。其實我好耐之前就已經識佢啊，因為佢個仔咧係去 playgroup 嗰度咧，就叫我 Teacher Rachel 嘅，所以我後來又喺香港內裏邊遇到佢，佢嚇你又加入咗係啊，所以咧都幾有淵源啦咁樣啦。咁我嗰陣時咧就係啦，咁佢就帶仔仔一齊去做 playgroup 嘅時候，我就喺入邊幫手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我自己嘅經歷啦。咁但係因為嗰陣時覺得好冇方向啊！我唔知即係有冇人覺得，當其時29歲覺得嚇我呢一世就係幫手紙啦，跟住帶小朋友去廁所啦。但係我時裝設計係畢業嘅喎，但我又唔想做時裝設計喎。我好想喺社會上咧攞到自己嘅價值，但我又唔知可以做啲咩。咁我覺得咧呢個產後脫髮呢個 case 咧係非常之幫到我嘅，就因為咁咧，我先加入到呢個咁好嘅行業啦。下一版唔該。係啦，咁咧好感恩啊！俾啲掌聲，我遠方嘅天使啊，志健同 Joanne 啦。咁咧，志健同 Joanne 咧就係我嘅大學同學啦。咁咧成日咧一齊走堂去飲茶嘅同學，唔係真係喺課室裏邊一齊讀書嘅同學嚟嘅。係啦，咁啊，仲有走堂飲茶即係識嘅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哋就即係 friend 咗咁樣啦。咁當其時咧我產後脫髮。咁又揾唔到方法啦，咁我有一日喺 playgroup 嘅時候咧，即係空堂啊，咁我就 WhatsApp 佢，喂，近排有咩做啊？咁佢就話，喂，我而家減緊肥，咁我冇需要減肥噶嘛。咁跟住之後我就冇理佢嘅咁樣。咁但係咧後尾咧佢就同我講話，喂，但係咧我咧減完肥之後咧，我好想開一個俱樂部咁樣。咁我係唔知咩係俱樂部嘅，但係咧當其時我就覺得哇，如果可以有自己一個事業都幾好啊。咁佢話好少錢就得㗎啦咁樣。咁我哋咧就有一日出嚟聚會嘅時候，哇！佢減得好勁喎，因為佢個 hip 咧，即係你見到佢好瘦啊嘛呢個樣。其實佢係個下盤咧係有41寸啊，但係佢得153高嘅啫。有機會你帶嚟見下你。咁咧佢係見唔到膝頭哥嗰嚿骨嘅。咁但係當佢咧嗰日我去聚會嘅時候，喺佢屋企佢行出嚟喎，哇咁瘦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唔買都想埋去揀嗰啲咧，所以我唔減都想試下呢個餐喎，有個咁樣嘅感覺啊。咁佢就喺一個我哋聚會呢個灑落嘅場合裏邊同我講，喂，我年尾咧就開俱樂部㗎啦，你想唔想一齊啊？咁樣，咁我就佢就邀約我去，即係我哋嘅會議裏邊聽啦。咁呢個會議裏邊咧聽第一個嘅，你估下係邊個咧？呢個都有。就係你哋嘅大天使嘅邊總裁分享，因為當時就係助教嚟㗎嘛，咁佢咧就喺台上面就影咗好多張咧，即係佢嘅每一年嘅老師嘅照啦。咁佢同我講，我幾十年之後其實都係得到呢幾十張相嘅啫，但係我而家好唔同，因為可以改變到人嘅生命咁樣啦。哇！當時改變人嘅生命都哇好震撼啊！即係呢個行業可以改變人生命咁樣啦。咁我就真係好想去了解。咁佢呢句説話咧，就令到我咧諗緊，哇！佢咁勁，我有佢1/8都
嗰時候我100%都好啦咁樣。咁跟住咧，我就真係加入咗呢個行業做一個我哋嘅教練啦。咁好感恩咧，一路上咧做恩智健俾我支持啦。咁我哋咧佢嘅天使啦 Remavo 咧就係由一開始加入啦，慢慢培育啦。跟住到而家啦，咁當然好感激咧。你啱聽到我好多 case 啦，講好多好感人嘅故事，都係嚟自咧我哋嘅 Lisa 媽媽，可唔可以俾一掌聲？係啦，咁咧好多人問我佢係咪我媽媽，佢係我嘅真係我嘅恩師啦。因為佢咧係喺屯門咧開俱樂部嘅，咁亦都係香港俱樂部嘅始祖啦。咁係因為佢嘅模式咧，令到我可以加入，因為我係唔識銷售，我淨係識得咧用心分享啦。咁佢咧令到我好感動，見到俱樂部嘅環境好開心，所以我先會咧完完全全整體去加入康寶萊呢個公司，俾掌聲佢係。好，下一張唔該。係我把聲有啲沙，唔好意思啊。係啦，咁我而家嘅俱樂部咧就喺粉嶺啦，係啦，遠方嘅粉嶺。咁我哋咧俱樂部咧就係運動型嘅俱樂部啦。我哋咧最中意咧就係帶客戶咧去唔同嘅地方去玩啦，跟住喺帶健康信息俾佢哋啦。呢個就係我哋同佢哋嘅活動。咁我自己咧喺3年前咧就即係考咗一啲運動嘅牌啦。咁希望咧透過運動同埋營養咧，可以幫到人更加健康。因為好多老人家咧，佢哋唔識做運動咧，其實都係就算我幫佢減到糖尿，唔係，就算醫生幫佢減到糖尿藥咧，佢都可能會加翻藥。但係如果透過運動再加我哋繼續跟進咧，佢會好好多。咁於是乎我嘅營運模式咧就係透過運動同營養幫助佢哋。下一張唔該。係啦，咁好感恩咧，我能夠加入依個公司，成為一個營養教練啦。咁咧好即係我自己咧係一個屋邨長大嘅小朋友啦。咁細個咧屋企都係攞綜援長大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喺呢度見識咧係好廣闊啦。咁包括咧我可以帶我先生啦，同諾貝爾醫生去食飯啦，去影相。呢張相真係好難得，我覺得即係一個屋邨長大，即係籍籍無名嘅女仔可以同諾貝爾醫生影相啦，都係呢個公司帶俾我。而最感恩咧就係喺呢度咧產品令到我媽咪咧好健康，因為我係單親家庭長大啦。咁即係啦，細個嘅時候咧就即係好窮啦。咁但係咧，當我讀完大學嘅時候咧，好想即係供養我媽咪嘅時候，其實都冇好大嘅能力啊。因為咧，你知唔知做一個 merchandiser 啦？你個即係就係萬零蚊人工啦。你知唔知話劇團係幾錢人工？即係你覺得好有趣嘅工作啦，喺話劇團係9000蚊人工啦，係啦。咁你即係想請佢去旅行係冇機會嘅，即係我問我老公，我可唔可以請我媽去台灣咁樣啦？我老公話：如果有錢，我哋不如留翻俾自己小朋友啊咁樣啦。咁所以咧，我一路都即係個面都覺得好對佢唔住，即係唔能夠供養到佢好即係好舒適嘅生活。但係咧，我好努力，好努力。幾年之後喺康寶萊咧，就係每一年嘅旅遊都有我媽咪份嘅，係啦。佢就係係啊，你見到呢個咧？佢從來都冇着過和服，從來都冇去過日本啦。咁我就帶佢日本着和服，同我哋成個團隊一齊影相啦。跟住去泰國旅遊啦。跟住咁我有時佢話：我唔得閒同你去喎。咁我就帶我個女去啦。咁呢個帶我女去韓國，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咁我覺得係呢個公司咧，我哋好努力工作之後，佢俾我哋得到嘅嘢，同埋家人能夠享受嘅嘢係真係好。即係好 powerful，好勁，我覺得係啦，好感恩，好感恩。下一張唔該。係咁，我自己咧好大成長啦，即係讀時裝設計啦，以前喺 Poly 成日走堂啦。咁你想象我係一個咩女仔？屋邨長大，咁咧就即係口裏邊講嘅咧，即係鬧廠啊嘅語言，你覺得會係咩？唔會好似話喂，你幾時交貨咧？咁樣一定唔會係咁啦。咁所以咧，但係喺康寶萊咧嘅教育就係我哋要感恩啦，要講好説話啦，好心啦，幫我最少嘅產品幫我哋最多嘅客戶啦。咁呢啲教育咧，令到我咁多年咧喺度咧建立咗一個即係自己成長嘅一個性格好好啊。咁我喺度咧好多突破
以前咧，我攞住個咪咧係勁緊張嘅，即係我唔會咁順暢講到我想講嘅嘢。咁但係而家公司咧俾我個機會啦，我都連續好多年咧幫公司去分享啦，即係同唔同嘅人合作啦，包括我哋去分享同即係同馬來西亞嘅總裁咧去做 MC 嘅時候，我覺得好正啊！呢啲感覺，哇，下低個台咁多人望住我，如果我以前仲係一個才藝班嘅 playgroup 助教，而家生咗兩件，你覺得我係咩樣？一定唔係而家呢個樣啦，係咪？咁但係我覺得好感恩呢個公司帶俾我嘅嘢係好多，同埋咧當我有時間自由啦、財務自由嘅時候，除咗同公司去旅行，我自己都可以去旅行。一個唔識游水、洗頭都驚水嘅女仔，跟住得閒去考個潛水牌，係啊，我一個潛水嘅 DM 嚟，係啦，咁啊考咗潛水牌啦，咁啊俾掌聲我，係啦，咁啊帶我即係同我老公去。即係唔同嘅地方去玩啦，咁同埋咧最感恩就係將呢啲營養咧，即係我除咗係客戶，我同佢分享之後咧，其實咧，因為我讀咗好多唔同嘅課程啦，我係去一啲青少年中心咧做義工咧，可以同佢哋分享我哋營養嘅信息啦，咁幫到區內邊一啲咧低收入家庭嘅人啦，咁所以好好咧，係啊，下一張唔該，咁咁好嘅嘢咧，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咧。究竟點樣減重咧係最好？同埋我哋咧一陣間咧，我都會分享一啲咧我自己用咗產品，同埋我嘅客戶用產品過去呢12年嘅小心得。咁但係因為咧，即係我要首先咧同大家講，我唔係營養師嚟嘅，我係一個營養教練啦。咁我亦都唔係醫生，所以佢哋減嘅藥咧唔係我減嘅，係醫生幫佢減嘅。咁但係咧，我一陣間分享嘅都係我自己少少嘅心得啦。咁同埋 PowerPoint 咧，我都係撮錄自我哋咧康寶萊嘅營養師嘅 PowerPoint 嘅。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我哋有好多營養師嘅訓練啦，可以咧叫你哋嘅教練咧俾你哋睇，可以慢慢去熟讀咧。其實你都發覺咧，你哋都可以成為你哋自己嘅家庭教練嘅，好嘛？咁我想問下，點解咧體重會增加咧？係上一版先係。有冇人過年嘅時候肥咗啊？有啦，我想講咧，其實教練也會胖嘅，係啦。咁咧，我減咗38磅之後，其實每逢過年啦、中秋節咧，其實我都會肥咗少少嘅。之前咧，我上台咧攞10大教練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樣係超勁肥爆，即係比而家咧肥咗10幾磅啦。咁但係當然我哋有方法咧喺21日裏邊已經體重管理咗落嚟啦。咁但係咧其實體重點解會上升重咗咧？大家覺得？太好啊！好啊，唔該。係覺得啊？有冇人答我？食多嘢啦，係啊，食多嘢係。係飲水會肥，係咪飲少咗水啦？係咪冇做運動啦，冇喐啦，完全係咪？咁其實咧，如果單睇我哋重，即係淨係講卡路里嗰 part 咧，其實就因為咧我哋攝入多咗脂肪嘅嘢，存咗喺我哋體內，佢用唔到。然之後咧，我哋消耗又減低咗，運動啊，我哋代謝減低咗，活動啊少咗啊。因為你過年多數都係咩啊？聚會嘛，聚會你唔會，喂，我哋聚會啦，不如跑翻20K 先咁樣，即係應該都唔會嘅。咁所以咧，應該喂，我哋聚會啦，打翻24圈先咁樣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活動量少咗咧，就係我哋最主要增重嘅原因啦。咁我哋咧導致熱量過剩，除咗咧我哋飲食得太多咧，其實入邊咧有幾個原因嘅喎。有啲朋友咧係因為食咗啲藥物啊，有冇聽過有甲低，跟住食咗藥之後就會報肥，係啦。但係有甲高未食藥之前係就會瘦，係啦。咁我哋咧記得咯喎。咁有啲藥物啦就會影響到啦，飲食唔均衡啦，荷爾蒙失調啦，因為有卵巢多囊症嘅朋友都會好容易報肥啦，因為脂肪好難去嘛。咁我哋消耗又好少喎。咁有啲人咧就話啊，你年紀越大咧，新陳代謝咧就會越低啦，係啦。跟住又唔係好喐啦，因為覺得膝頭哥痛啦。係我而家講嗰啲可能係你哋啲爹哋媽咪，因為我見在座都應該係30歲樓下噶啦。係啦，下次唔好染咁白頭髮，30歲樓下係啦。咁樣我哋咧係啦，咁啊係啦，都即係個膝頭哥又話痛啊，咁啊好少喐啦。咁其實咧都係因為我哋熱量過剩先會，我哋體重先會提升嘅。咁有啲人同我講咧話，肥少少唔緊要啦，
有冇爸爸媽媽同你咁講呢？老人家肥肥地先好睇噶嘛，或者我哋做生意嘅要啲肚腩先 OK 噶嘛，呢成日都聽噶啦，係咪？咁但係肥咧，其實我成日都同啲婆婆講嘅，咁咧即係我會搣住面，肥唔緊要嘅，最緊要健康。咁但係你覺得你自己健唔健康呢？咁我就係咁又好似唔係好健康喎。其實因為咧脂肪咧會令到我哋炎症因子咧提升好多。其實每一個人身體都會有好多炎症因子嘅，但係當你咧脂肪過高嘅時候咧，炎症因子咧就會好高。咁當你食錯嘢嘅時候咧，炎症因子就會誘發出嚟，令到不停循環誘發嘅時候咧，你就會有痛症出現啦。咁呢個先係我哋最主要令到我哋減低脂肪嘅原因，係因為個炎症。因為炎症咧唔係淨係喺我哋關節啊各樣嘢，其實喺內臟都會，尤其我哋嘅肝臟同埋我哋嘅腎臟。咁所以我撳錯真係，所以咧我哋咧其實減低脂肪係因為將個炎症因子減低。咁我哋咧早餐咧3杯水係咪大家都用緊呢3杯水咧？係啦，咁有啲朋友我哋俱樂部係用 NLG 嘅，你哋係咪都用 NLG？係啊，唔緊要。咁咧其實咧我哋自己俱樂部咧就會用 NLG 茶啦。其實兩樣都 OK 嘅。咁我哋咧3杯水咧其實正正咧就係由口腔到肛門一個大清洗啦，將你腸道嘅所有嘢清洗出嚟之後咧，修補你小腸嘅絨毛，呢個咧就係將我哋嘅我哋平時嘅抗氧化能力提升啦，然之後就補營養啦，其實就係清洗、修補同埋補營養，係啊，所以點解我哋會用3杯水咧？其實你知唔知呢3杯水已經可以將炎症因子減低嘅？唔好鴉雀無聲，係啊，唔知咧，咁因為咧我哋咧。第一杯嘅蘆薈汁咧，入邊有洋甘菊，洋甘菊係一個草本成分啦，將我哋嘅炎症咧會減低。咁同時間咧，佢有一個成分叫黏多糖，就會修補翻我哋咧由口腔到肛門所有嘅我哋嘅傷口喎。咁所以咧，點解我哋第一杯會飲蘆薈汁咧？咁你諗下，如果我哋乜事都冇嘅人咧，用呢3杯水，都能夠將炎症因子減低。如果炎症因子好高嘅朋友，係咪更加幫到佢啊？係啊，咁所以咧呢3杯水對我哋嚟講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啦。咁我咧就唔講呢個住，係我想講 case，係咪啊？我今日嚟到咧，其實主要係講 case 嘅咁啦。咁我哋咧點解我講3杯水好重要咧？呢個朋友咧，你估係幾多歲嚟嘅時候咁樣嘅？估嚇50。55，係佢係同我同年㗎，係啊，係啊，係同我同年嘅，係叫健啦。咁咧，我係喺門口嗰度邀請佢入嚟用呢個營養餐啦。咁點解佢會俾我邀請到咧？當日放假，因為咧佢有好嚴重嘅脂肪肝，咁佢嘅內脂咧係15度嘅。其實咧，我哋嗰個榜裏邊咧，我哋做咗，如果今年連埋今年我大概可能做咗大概2000零份，即係咁多年啦，12年，做咗2000零份健康評估啦。咁如果2000零份健康評估裏邊咧，我哋得出一個指數，因為我讀數理科嘅，咁呢一個指數咧就係如果嗰個人咧內臟脂肪咧你磅出嚟係超過11度以上，男士。基本上咧80%都有脂肪肝嘅狀況嘅，不過佢要去 check CT 先知。咁樣女士超過9度都有機會嘅。咁所以咧，佢入到嚟咧，佢磅一磅咧，我哇你15度內脂，咁你一定係有脂肪肝。佢話係啊，真係有脂肪肝啊，你點知啊？咁樣啦。咁佢就係好想改善脂肪肝嘅問題。咁佢咧透過營養早餐加纖維粉啫，係好簡單。營養早餐加纖維粉就係呢度咁多嘢啫。佢就咧改善咗3個月就減咗10磅啦，內脂落咗1度啦。咁佢去 check 嘅時候咧，醫生就話：哇，你有進步喎，肝酵素咁樣啦，係咪好簡單啊？因為咧，我哋頭先嘅營養粉咧。其實咧，我哋大豆蛋白咧係都會幫助我哋個炎症減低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個營養粉咧，其實係單單透過去增加營養粉嘅量咧，其實已經可以幫助到呢樣嘢嘅咯。咁所以咧，佢嘅 case 係透過3杯水啦，加纖維粉，因為纖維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就令到佢呢個肝嘅狀況咧得到改善啦，係咪好正啊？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就話
啊，呢、個講嘅係啊，代謝綜合症啊。咁點解要講代謝綜合症咧？就係咧，好多人有冇人知道咩叫代謝綜合症啊？係啊，應該有啲知，有啲唔知啦。咁其實咧，而家咧你有5個組成代謝綜合症嘅因子咧，可以 check 下自己嘅。第一咧就係你個肚腩圍啦，有幾大啦。咁男士超過35寸，女士超過31寸咧，其實都有機會噶啦。咁第二個 check point 咧就係血壓啦，血壓咧就係83同埋85，哇！佢85個指數係好穩陣啊。其實我係80嘅，係啊。我哋係教練咧，唔係醫生嘛。咁樣教練咧就係咩咧？咁我哋醫生咧就分，可唔可以直接講上醫同埋下醫嘅？咩上醫同下醫嘅？就下醫咧就係我有時去揾佢，即係普通嘅醫生啦。其實佢哋下醫咯，下醫即係我要食藥啦，你幫我啦咁樣。咁佢哋就幫你喂搞掂。出咗事個 part 嘅，咁上醫就係咩咧？就係、例如營養師啊、營養教練啊呢一 part，我哋叫上醫，就係、你未有事之前個指數，喂，我見到你唔 OK 啦，你試下改啦，咁樣就循循善誘你去改，咁呢啲就叫上醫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係見到譬如80窄界，我哋咁話俾佢，喂，你要小心啲喎，留意下喎，咁樣。咁空腹血糖咧，咁呢個10-100係咩咧？6.2啊。低過6.2，咁咧就唔係幾即係如果高過6.2就唔係幾好啦，低過6.2就叫好啲。咁跟住咧3脂甘油酸咧，呢個係高過150 mg，呢啲要驗血先知嘅。而高密度膽固醇嘅話咧，大家就要留意翻個數字啦，係1.3，係啦。如果少過1.3嘅話咧，大家都要留意。咁如果咧你呢啲數字都超標嘅話咧，其實糖尿病嘅風險有6倍啦。高血壓嘅風險4倍啦，高血脂嘅風險3倍啦，咁心血管嘅風險有2倍，所以咧代謝綜合症咧，而家如果有3項以上咧，其實都好危險嘅。咁我最近咧有個同學仔就係我嘅中學同學啦，咁我第1年咧加入嘅時候咧，好想佢食產品喎，有冇人好想啲朋友食產品咧？佢係我最好嘅朋友，咁我同佢講嘅時候，當日咧係我生日。我就喂，你身體咧好似都唔係幾好喎，不如你轉個營養餐啦。咁你覺得佢會點咧？我生日，好好朋友，即係超好朋友，姊妹嚟。佢話唔需要，好禮貌啊。佢咧即刻咧就我哋喺日本餐廳，佢即刻好禮貌咁樣咧，關你咩事啊？你唔好再同我講呢啲營養嘢，我睇你 Facebook 已經睇夠。咁講咯，佢真係咁講啊，咁樣啦。咁於是者咁多年，我提都冇提過。但係上個星期六，佢打俾我，跟住打俾我，但係佢好瘦嘅。佢打俾我，我做乜嘢啊？Doris 咁樣啦，咁我就以為佢咧，因為咧之前咧我哋有 high project 啊嘛，咁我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做個健康評估咧？咁啊，佢俾咗啲資料我，但一路都未得閒錄影俾佢，因為咧佢好專業噶嘛，同佢老公都，我驚我錄錯啊。咁我梗係要好審慎先錄噶，我以為佢追我喎。咁我其實我近排咧有啲忙啊，所以個健康評估未俾到你。我就快俾你。佢話唔係啊，我想你幫我老公減肥。咁樣啦，跟住我嚇，跟住話你老公好瘦，其實佢老公好肥。你老公好瘦噶喎，真係需要減肥。跟住我話係啊，佢個肚腩好大啊。咁我其實都唔係啊，最多咪得38寸咁。都係差唔多噶啦，都要減肥。我話係咪認真㗎？咁佢話係咁，但係咧要用康寶萊產品嘅喎。佢話冇問題啦。係啦，咁同埋佢講咩咧？因為咧喺 Facebook，佢哋教會咧有個朋友減得好好，咁咧跟住咧不停將呢個減咗個相咧碌咗由舊年9月碌到而家。係啊，不停每個星期都 post 出嚟啊！但係呢個男仔本身係咧不修邊幅嘅，但係咧佢影咗張減肥後嘅相咧係着西裝嘅，咁佢就覺得哇，康寶萊真係好勁，令到一個咁污穢嘅人都可以變到咁靚仔。之後咧，俾啲掌聲，跟住佢就諗起，但係我最好嘅朋友係做康寶萊噶嘛，我點會唔幫襯佢咧？所以於是乎，佢就攞住呢張相問我。
你識唔識佢啊？你記唔記得邊個係阿琪啊？咁我當其時我哋中一嘅時候，我都翻過呢間教會。我記得阿琪啊嘛。咁其實佢係 Disney 團隊嗰個減肥嘅。咁我都見過佢呢張相啊，佢真係減得好好咁樣啦。咁啊係啊，我就係想我老公變成咁樣咯，咁樣就哦咁啊。咁但係佢識唔識阿琪㗎？阿琪有冇同佢分享過？佢話冇。咁我咁啱啦，因為我係你做一個朋友，你冇理由唔幫襯我㗎。咁跟住於是乎咧，佢就嚟咗我屋企啦，食飯啦。咁我煮一個最後的晚餐俾你，老公。因為我煮嘢好叻嘅，咁我就煮一個最後的晚餐俾你老公，好邪惡嘅。咁食完呢餐就開始減肥啦喎。咁就好啊咁樣。咁於是乎就講，其實佢老公就係中咗5樣，但係唔需要食藥。係啊，咁我今日咧就將營養師呢張 PowerPoint 嗰條 link 咧 send 俾佢。我話今日功課唔該你睇咗呢條片啦。我就咁同佢講，因為佢嚟唔到聽我講嘛，咁你咪聽營養師講咯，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就好好啦。咁所以大家咧就我哋代謝綜合症自己 check 下身邊有冇朋友有呢個代謝綜合症，咁咧就可以幫一幫佢。咁點解我係又係 case 嘅時候啦？咁咧我哋咧俱樂部最中意同我哋啲朋友仔啲後生一輩咧，啲老友記得去旅行啦。咁呢個係大陸旅遊係啊，上2個星期。咁咧呢個就係林東嬌啦，我哋叫佢嬌嬌啊。不過我喺鋪頭咧都好似小學生咁嗌佢林東嬌咁樣嘅咁樣啦。咁佢咧就有糖尿咧已經40年㗎啦，係啦40年。冇辦法改到，係打緊2支針啦，亦都係食緊3粒糖尿藥。咁血壓高啊固然之有啦。咁佢咧嚟食營養餐咧，喺10年前咧係跟我其中一個拍檔食嘅。咁佢食咗冇幾耐之後冇食啦。咁跟住之後咧。係我睇下時間，咁咧我咧就喺上年就執佢翻嚟啦，即係話你翻嚟食啦咁樣，我會跟進你嘅。咁佢又同我好熟嘅，咁我就即係跟進佢啦。佢用咗3個月時間咧，已經減咗16磅。咁咧，但係佢打糖尿針嘅時候，係打完糖尿針，血糖得翻2.8。咁大家覺得如果呢個情況，你會點樣幫佢咧？如果你係佢個女？你唔好講你係教練，你講佢個女，阿媽打完糖尿針，拎住跟住篤手指得2.8，你會點幫佢？嚇？食翻粒糖，呢個咧就係嗱，你記住啦，呢度咧係 Rachel 教練教你嘅。如果你教你嘅屋企人同埋你嘅朋友仔，如果血糖低，食翻粒糖，我話俾你聽，佢死緊。因為咧，佢會碌翻轉頭，好快又提升咗血糖，之後好快又急劇落咗去。佢下一轉翻轉頭，再暈嘅狀況會再更加急劇。咁佢打完糖尿針2.8，最簡單方法係咩啊？嚇，綠色衫呢個朋友仔嚇，睇醫生，睇醫生唔夠快啦，梗係唔好打啦。梗係 common sense 嚟噶嘛，係啊，即係嗱 Rachel 講嘅點解咧？因為咧。你打完嗱，醫生同你講，因為你血糖高，所以你要打呢啲針。但係你自己睇住個血糖喎，咁你自己去調教可以多多少少都得嘅。如果血糖得2.8，你知唔知會有咩狀況？會休克啊，係啊。所以咧，佢嚟到俱樂部，我即刻俾杯 shake 佢飲啦。然之後同佢講，唔該你今晚嗰支針唔好打，因為夜晚嗰支針，如果你臨瞓覺之前督血糖，都只不過係6度以下，你根本血糖高咗。除非佢一彈到20幾度啦，其實你唔會導致死亡啊嘛。但係如果佢瞓到半夜6度嘅血糖，打咗個糖尿針，得翻2點幾或者1度，你第2朝就見唔到佢噶啦。係，我想第2朝就見唔到佢噶啦。所以你要提醒佢，即係我自己會提醒佢。咁但係咧，跟住之後我就叫佢你覆診嗰時同醫生講啦，咁樣。佢以前咧佢係退休公務員嚟嘅，佢本身喺醫院度做嘅咁樣。咁醫院咧就咪。同佢講唔使咯，咁啊2次都話唔使嘛，咁你知唔知可以做啲咩？想減針，好簡單，即係佢食得好乖產嘛，佢用椰鈴生啦，咁梗係減得好好啦。咁咧，我哋就會寫封給醫生的信，親愛的醫生，你好嗎？我是林東嬌的女兒，我的媽媽最近血糖比較低，我跟她打針以後，看見她的血糖只有2.8，我怕她有危機。你可以幫他調整一下嗎？親愛的女兒上就係咁樣，
跟住醫生睇咗封信就哦好啊，咁你嗰支針咧就唔使打啦。如果覺得高先再打啦，咁樣係啦，就係咁。因為咧醫生咧係幫我哋嘅，但係佢咧因為太忙啊，咁我哋咧唔可以質疑佢有問題，但係我哋需要佢幫助嘅時候，可以好有禮貌咁去問佢可唔可以幫下手啊，咁樣係啦，就係咁嘅狀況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 case。咁佢咧做咗啲咩咧？就係多咗喐啦，跟住之後咧。用產品用得好乖啦，以前冇飲椰靈生嘅，而家會飲椰靈生啦。朝朝就係五寶湯，咁陣間我都會講五寶湯係啲咩嘅。咁但係咧，加強運動咧，都重要嘅。不過咧，你哋睇下呢個表係我最想俾你哋睇嘅位置。好啦，咁咧呢個熱量比例嚟噶嘛，食入嚟嘅嘢咧嘅熱量咧，你消耗率係啦%，跟住如果你額外做運動20至30%，呢個係平時嘅代謝。你覺得咧邊個位置，即係你減低呢個位置啦，係咪好難啊？已經係得10%嘅喎，係咪？咁如果你額外要增加運動，老人家又做唔到，就算唔係老人家好老實正常人，一個星期叫你做3日，你都覺得哇好吃力喎。4日好冇？5日好冇？即刻擰頭啊！綠色衫女士，藍色衫我咁後生都擰頭。係啦，咁我哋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將我哋基礎代謝提升。咁將基礎代謝提升咧，就係咩咧？就係將我哋蛋白質吸收率提升咯。係啊，好簡單，將你蛋白質吸收率，我哋營養餐碟裏邊蛋白質吸收率提升，你就能夠將我哋嘅代謝提升到噶啦。好，下一版。咁我哋食得均衡嘅6大原則啦，係啦，少精製，多白肉，少紅肉，多蒸煮，少煎炸，多啲蔬菜，少啲零食，多啲顏色多樣化嘅嘢，多啲飲水，少啲飲料。哇！呢啲係人都識噶啦，但係做唔做到嘅啫？係啊，如果你做唔到啊，係咪都有啲難啊？咁咧，產品就幫到我哋啦，係啦，好，係啦。咁頭先咧講咧。呢兩個人咧都係做齊頭先嗰堆嘢嘅，好多人同你講，哇！我飲食咧已經好正常咯，好做齊頭先6大原則喎，但係佢哋個狀況咧都唔會話好好喎。有冇人都做齊頭先6大原則嘅？冇啊！嚇，頭先6大原則好容易啫喎，真係冇啊！唔怪得大家都食開冇耐啊，係啊，唔好意思。咁咧呢個咪咪咧就係我之前馬鞍山有間鋪咧嘅朋友仔嚟嘅，咁佢就入嚟學一個靚太嚟嘅，咁咧就退休嘅靚太啦，咁啊，跟住佢就同我講嚇，呢啲嘢我唔食噶，我淨係用下精油啊嗰啲嘅啫，咁不過咧你哋嗰支蘆薈 lotion 好似幾好用，因為我俾佢試過啊嘛，我用蘆薈 lotion 啊，好冇問題，蘆薈 lotion 都 OK 㗎咁樣啦，咁咧佢就用啦咁用。咁跟住咧，得閒叫我攞俾佢啦。咁我揸車出去咪攞蘆薈 lotion 俾佢。咁去到我翻去粉嶺教運動嘅時候咧，我就打俾我話：，我而家嚟教運動喎，你咁中意做運動，不如你嚟試下做運動啊咁樣。因為我教普拉提嘛，咁佢雖然68歲啦，我唔知係咪好靚㗎。咁咧佢都覺得哇好 OK 喎，做到喎咁樣。咁咪嚟做啦。嚟做嘅第一日我同佢做評估，肌肉量奇低。肌肉量奇低，跟住內脂都唔係好低，佢好瘦噶，但係內脂咧有個肚腩都有5、6度喎。咁我同佢講，不如嚟轉個早餐啦咁樣啦。咁跟住一轉，即係除非唔轉，一轉由自可就愛上咗早餐啦。係啦，而家追住佢以前同我講，呢啲我唔食㗎，我而家好乖啦。嗰6大原則我做齊㗎啦，唔使啦。佢就呢啲聲嘅。咁而家咧就同我講，我個士多啤梨又飲晒啦，你幾時揸車過嚟拎俾我啊？係啊。我就揸車，因為咧佢而家已經係運動係其次啦，就係我啲24又飲晒，你幾時拎俾我啊？咁樣啦，係咁我就揸車過，呢個係過年嗰時啊，佢醒咗清嘢俾我講喺車尾嗰個咧就醒翻盒嘢俾佢。呢個好甜㗎喎，你俾佢一粒我啦，你唔記得咗咩？我好有益㗎，你食啦咁啊。跟住之後後尾好啦，咁啊食啦，咁啊又冇婆啦咁樣，係啦咁咧。跟住，但係唔係淨係靚睇噶嘛？咁你知唔知街道好多婆婆咧？你見到佢，哇！即係衣衫，即係唔係好着得好靚啦，拖住架車仔嗰啲婆，你唔好睇小佢啊！佢叫姑姐，係沙頭角村嗰啲居民。因為我咩事啊？揸車入去，依家另外一架車啦，揸車入去佢條村度探佢啊！因為我哋最近做咗嗰個
即係話要去探村咧，即係我哋 DDM 咧話要我哋加入去嗰度探村啊，去佢哋個區嗰度探佢嘛。咁我就去佢度探佢啦，咁啊帶我遊歷佢條村嘅各大村民啦咁樣啦。咁佢咧就係唔肥嘅，但係有個肚腩。咁佢就你見佢咧其實70，佢比佢大5年嘅咋，但係好似大20年咁係咪？因為咧佢哋可能穿到捱得好辛苦啦，咁佢就內脂奇高，因為佢唔知點解上身呢度好瘦，可能耕田喎，跟住呢度好大，好似，但係佢糖尿好高嘅，跟住佢用咗營養餐啦，咁最初都死都唔肯用養生嘅，佢呢啲嘢咁貴，你啲好貴啊，你哋啲嘢好貴，但係次次你俾10套我，但係啲嘢好貴，跟住就唔係又講下笑啫，冇10套，佢最近都係買4套翻屋企，椰靈參都買3罐啫，係啊，咁佢話咁佢話飲椰靈參，我話你飲下椰靈參啦，真係好好噶咁樣。跟住佢就話咁又點好啊？咁有一日俾我 check 到佢血壓好高，我就捉住佢。你今日血壓150幾啊？我即刻煲嘢嚟飲咁多。飲完又真係幾舒服。我係咯，叫咗你飲好耐。如果唔加梅枝寶係唔得嘅。咁你加埋梅枝寶，咁佢就梅枝寶、椰靈參、蘆薈汁同埋瓜拿4寶咯。咁跟住就醫生佢冇加，咁就呢4樣嘢咁樣。但係咧個血壓落得勁靚喎。冇食藥嘅佢，由150幾啦，呢個係佢嘅 case 啊，唔代表全部人嘅 case 啊，係啦，咁咧由150幾落到110幾啦，咁佢又好好啊，咁佢咧佢有個老公啊，我從來都冇見過嘅，跟住有啲仔咧全部喺英國嘅，從來都冇見過，咁咧我話喂，你可唔可以咧沖嘢俾阿公飲啊？因為佢叫佢老公做阿公啊嘛，因為佢嗰啲女嚟㗎嘛，咁咪叫阿公咯。我話你可唔可以沖俾阿公飲啊？咁佢話阿公唔飲呢啲嘢㗎咁樣啦。有一日阿公佢話俾我聽，弊啦 Rachel 阿公咧。尿道炎啊！我喂梅枝寶，你屋企有好多啊嘛，快啲沖俾佢飲啦！因為梅枝寶咧對改善男士尿道同前列腺嘅問題非常有效。我舅父係好嚴重嘅前列腺問題，透過梅枝寶已經改善好啊！因為題外話係啦，一陣間再講。咁咧就係佢咧改善，跟住佢就沖俾阿公啦。阿公由咧滴尿啦，滴尿即係屙唔到啊！去到要食咗5粒梅枝寶之後咧，就屙到喎。跟住之後咧，連續幾日咧都係即係10粒咁食啦，就屙到。跟住之後咧，我就咁你沖椰靈參俾阿公啦。咁佢話好啦，我俾阿公飲啦。而家就係阿公啦，同阿婆啊一齊飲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啲女咧，最近佢話俾我聽，佢個仔喺英國咧就好肥啊。我話咁佢幾時翻嚟啊？你叫佢見啊？佢唔肯啊。咁我可唔可以寫封信俾佢啊？我最中意寫信嘅。我考慮下，佢唔知接唔接我話，咁或者留個言得唔得？佢話我考慮，我真係有信心幫佢個仔減重嘅，即係我哋用唔同方法都要幫到佢屋企人咯。係啊，咁啊，跟住佢又呢個叫姑姐，大眾姑姐咁啊，咁所以咧佢哋都係代謝綜合症，咁但係食得好健康都代謝綜合症喎，咁但係產品就幫到佢哋改善得好好咯。咁好嘅，幫我加嗰句嘢，係啊，咁但係咧。最初有啲男士咧就食覺得唔夠飽足感喎，飲水一定唔夠飽啦，點解決啊？我想問你，你飲水夠唔夠飽啊？咁犀利，你飲幾多學識啊？好啊，係啊，係啊，咁犀利啊！加油加油啊！係你一定減到啊！係啊，我通常對客戶好温柔啊，唔係我對所有人都好温柔，除咗我老公。係啊，係啊。係啦，咁點提升飽足感咧？即係如果你夠蛋白質咧，係好飽嘅，跟住同埋有纖維啦，加好嘅脂肪啦。咁你諗下，如果一個早餐要夠蛋白質啦、夠纖維啦、加好嘅脂肪，你要煮好大盤，即係你上網睇嗰啲即係減重達人咧，哇煮嗰盤嘢，我心諗，我出咗門口夠晒咯，我我熬個 shake 加一盒纖維粉，咪好好咯，已經搞掂晒。跟住再 shake 完之後，好嘅脂肪可以食啲咩咧？嗯，係啦，咁朝頭早三文魚好麻煩，我會食2粒魚油咯，係因為我好係目標為本，最快搞掂件事就係最好嘅事啦，係啦，媽媽教我哋噶嘛，用最少嘅嘢搞掂最大嘅嘢，就最大嘅事情就已經好好啦嘛，咁所以咧就係飽足感好夠啦，咁但係蛋白真係好多種咯喎，咁我哋有乳清蛋白啦、酪蛋白都係我哋嘅營養粉裏邊都會有嘅。咁跟住有動物性，仲有肉類、蛋類啦。咁我哋營養分入邊仲有大豆蛋白啦、豌豆蛋白，我哋其中一個營養分又有米蛋白又有喎。
咁所以咧，其實你睇下我哋康美嘅產品裏邊咧，其實包攬咗咧我哋大部分嘅蛋白質，係啊，所以大家飲嘅時候唔好單單淨係飲我哋嘅白色罐 F1，係啦，今日我就要帶俾大家個，大家有冇人飲24 F1 啊？黑色罐，又做早餐係咪咧？係啊，有咩感覺啊？好好飲，除咗好好飲之外，係啊嘛，好掂啊，係啊，咁點掂法咧？咁都可以，係啦。咁如果食物裏邊咧，咁我哋都係正餐噶嘛。咁呢類型嘅食物咧，係由美國心臟協會推薦嘅植物蛋白來源。大家影低佢，因為我哋除咗我哋嘅 shake 之外，我哋都會食正餐嘅。係啦，Rachel 最中意食嘢，所以咧我係最中意煮唔同類型嘅嘢加落去啦。咁我哋就可以用我哋呢一類型嘅嘢做我哋嘅正餐。咁但係我哋嘅代餐咧就會用翻我哋嘅 shake 啦。係啦。咁我哋咧，呢個我覺得咧可以為大家講，有冇人聽過呢個咁叻嘅你，好犀利喎！呢個男仔係啊嘅，係啦。咁我好中意咧呢個評分嘅，咁咧一咧即係 PDCAAS 咧，一分就係吸收率最高嘅，零分就係最低。我第一次聽呢個咧，唔係喺我哋營養師講咗，係我讀體適能教練嘅時候，去考牌嘅時候，老師話俾我聽，跟住我話：死我做咗10幾年教練都唔知佢講乜。跟住後來咧，我哋營養師都有講到咧，嗰個指數嘅，我想去翻上一版，係啦。咁咧原來1係滿分，0咧就係最低分啦。咁咧而我哋嘅大豆蛋白咧，原來係超高分嘅喎。咁所以咧，我哋有時咧認識下呢一個 terms 咧，你就可以知道，哇！有啲人話食牛肉可以取代啦，原來食牛肉啦、雞蛋啦嗰啲都係咧係0.5、0.6分嘅啫喎。咁大家可以咧知道。咁我哋咧其實咧喺唔同嘅時候咧，揀唔同嘅蛋白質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你要見到咧呢條線咧就係乳清蛋白啦。咁咧吸收得咧係最快嘅喎，係啦。咁但係咧，如果最穩定同埋最長遠咧，就係大豆蛋白啦，同埋酪蛋白啦。咁所以咧，大豆蛋白咧，因為夠穩定啊，就適合任何時候咧飲啦。咁而乳清蛋白咧，因為吸收得最快啊，咁啊適合運動後飲啦。咁但係咧，我好想咧為大家講下咧，我哋嘅24F1，因為呢個係我嘅最愛。點解咧？因為我個仔咧由3個月開始咧就飲佢啦。咁點解唔飲 shake 咧？大家知唔知咧？因為咩？因為唔係啊，一個好簡單嘅原因㗎咋，因為得佢吓奶味醇，因為得佢落到奶樽啜到，係啊，哎呀，好笑咧，因為咧 shake 咧，因為啜唔到啊，個奶樽好細個窿咯，你要近親佢噶嘛。咁好彩，哇！真係好感恩。我生細仔嘅時候咧，咁咧已經出咗24F1啦。咁所以我個仔咧係我一嚟咧就諗，唔餵人奶，因為我好怕餵人奶嘅。當然餵人奶係好好嘅。咁但係因為咧我坐咗4個月啦，咁但係坐月嘅時候咧，因為啱啱冇姐姐，咁我又自己坐啦。咁你去搞呢樣搞嗰樣好麻煩啦。咁我就最好就係有嘢取代人奶啊嘛，或者溝下都好啊。有時唔夠奶噶嘛，你知攰就唔夠奶噶啦。咁於是乎咧，不過我想講咧，飲 shake 真係好多奶，係咁咧，係啊，係啊，咁咧因為我要食嘅，因為最近有啲啱啱生完嘅媽媽咧見到，咁咧佢話：喂，我唔夠奶，我唔會喎，飲 shake 好多奶喎，係啊，多到唔得嘅，要收嘅咁樣，係啦。咁我個仔咧，我覺得其實不如飲24F1啦咁樣，我就問人攞咗隻即係嗰啲配方奶粉嘅匙羹咧，就一樣份量俾佢去飲啦。咁真係飲得好好啊！咁佢個免疫系統好高。咁我哋咧其實牛奶蛋白加 L 脯氨酸啦，牛奶蛋白咧就係正正咧包含咗我哋嘅乳清蛋白加酪蛋白兩樣嘢啊。所以咧呢個咧除咗支援肌肉生長之外，你知唔知 L 脯氨酸咧係令到個免疫系統提升得好好啊？所以基本上我哋全級嘅老人家全部咧都飲黑色罐嘅，係啊，因為咧我本身係唔知道呢件事嘅，咁我咪去學潛水嘅。咁有一次潛水嘅時候咧，就去做練習嘅時候，啲泳池水入咗我個鼻竇嗰度，咁我就患咗一鼻竇炎啦。呢個成度全個位咧照出嚟，全部都係
泳池水啊，係啊，好恐怖。跟住咧，但係無論我食魚油啦、椰鈴生啦、食齊產品啦、飲嘢好乖啦，我都唔能夠咧停止，仲係咁發炎啦。對於我嚟講咧係好即係好影響啊。咁跟住咧，但係當其實我就係飲 shake 嘅啫，因為我就係飲朱古力味嘅 shake 嘅咋。其實咁多年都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如果我個仔飲唔晒咧，我係會倒佢嘅，因為咧即係我好老實，我俾你睇，我最初係好怕嗰個奶味，因為我係唔飲奶噶嘛。咁所以咧佢飲淨係拜拜咁樣啦。咁我係以前係咁樣嘅。咁但係咧，我有個拍檔，佢咧就話，因為佢之前咧個腸咧突然間穿咗啊，咁佢覺得個依個位好痛好痛，痛到直情行唔到，要攣住。跟住之後咧，好彩趕得切入醫院，照出嚟咧係全條腸爛晒，突然間穿咗，可能有食物界穿咗，冇原因嘅。跟住之後咧就好急性就入咗去，好彩救得翻。咁佢出嚟嘅時候咧就係不停咧用24F1，因為佢咧聽咗其中一個教練講啦，但係嗰個會我冇去啊，係啦，咁唔知係咪坐緊月咧？係啊，咁咧佢就話咧個提升免疫系統提升得好好，於是乎佢咧就不停咧泵呢個24F1，佢係 recover 得勁快，咁當然仲有椰鈴生配合啦，係 recover 得勁快勁快勁快，連個醫生都話：哇，好犀利啊！你好得。咁佢見到我死下唔死下嗰陣時，就同我講：喂，你不如飲下呢？我可以咁直接講啊嘛，呢度啲語言我驚我好似好係咁啊！佢叫我死下唔死下咁樣，你都食齊橙，你仲食死下唔死下咁樣，你即係快啲死去飲呢罐嘢啦咁樣。跟住我好難飲噶喎，咁樣因為佢我全鋪最細係我嘛，好難飲噶喎咁樣。你想死定係想飲啊？咁我話咁飲啦咁樣。咁即係我飲咧，我真係好得超級快。跟住自此我所有嘅客咧，基本上如果佢免疫系統比較低，尤其 Covid 嗰陣時間咧，全部都要用24F1，買翻屋企嗰罐最容易沖臨瞓前2盒，唔該24F1。跟住朝頭早唔理24F1。跟住全部都係呢罐嘢啦，但係佢哋呢個減脂個速度快好多，係啦。另外咧就係因為你牛奶蛋白、乳清蛋白、膠絡蛋白啊嘛，咁你減脂嘅速度一定快啦。跟住 L 肽氨酸咧就係令到佢個免疫系統提升得好好啊。咁因為我哋讀運動嘅時候就話俾你聽 L 肽氨酸咧就係專做免疫系統啊嘛，咁所以點解可以提升得好好咧？就係咁解啦。咁咧又嚟我哋 case 啦嚇，康寶寶啊！係啊，我有時間嗬，係好。咁我哋咧呢個就係我哋嘅康寶寶啦。咁當然咧係啦。咁我哋咧我哋嘅團隊啦，最中意生小朋友啦。自從咧係啦，因為全部都係媽咪啊，咁咧全部本身一個入嚟嘅，就兩個走嘅，唔係兩個繼續留嘅，唔係兩個走，兩個繼續留喺度嘅咁樣啦。咁我哋咧就全部呢一堆人咧都係無論由懷孕啦，仲有幾個嘅，不過我琴日太趕揾唔到，同埋個 PowerPoint 好細，我揾唔到啲相即係俾你哋。咁咧嗱，呢個咧就係我其中一個拍檔啦。以前 Playgroup 嘅老師嚟嘅，因為 Playgroup 老師咧我係助教嚟噶嘛，咁有3個加入咗我團隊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 Playgroup 嘅老師，嗰陣時身體好差，改善完健康之後咧，佢40幾歲想生小朋友，咁但係咧就用咗康寶來先生到，就佢介紹我中醫針灸，我介紹翻俾佢康寶來嘅，咁但係咧就幫咗佢生咗呢個小朋友啦。佢就係由 BB，佢人奶都冇飲過，就嚟24F1噶，因為嗰時24F1啱啱出，佢問我就飲24F1咯，都係咁樣味，跟住望下啲成分都好 OK 喎咁樣，咁佢就係由 BB 開始飲，非常之健康啦。咁跟住咧，呢個我個仔啦，係啦，大家見到個樣差唔多嘅，係啦。咁呢個 BB 咧，就係佢阿媽咧，就係又用康寶來減肥啦，減完之後咧就又肥翻，但係繼續用康寶來啦，跟住又有 BB 啦，跟住之後個仔咧又係冇餵過人奶，又係24F1長大，但係大家都係3杯水嘅，即係但係佢個第3杯就係24F1啦。咁跟住呢個咧就係 Playgroup 嘅其中一個老師啦。咁我同佢分享嘅時候，佢大肚嘅，咁生呢個開始用產品啦，咁跟住生呢個妹妹，呢個妹妹咧就同我個女一齊長大嘅，係啦，細1年嘅啫。咁呢個我女啦，佢係啦，佢又係我哋嗰時一齊做俱樂部，湊住2個女喺度，咁落去派單咁樣咯。咁跟住佢又係飲我哋嘅產品帶啦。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就係佢同床喺威爾斯隔離床嘅媽媽，咁我哋拖咗佢。跟住佢咧就依個女咧就係
飲我哋嘅產品大啦，跟住後尾加入咗啦，跟住呢個女又係飲呢個產品大啦。咁呢個女今年都好似考幾多歲啊？6歲啊，6歲係啊，係我個團隊都喺度俾掌聲佢哋。係啦，咁呢個女啦，係啊，你見到我呢啲咧就係我哋屋企嗰啲一個月要用嘅產品啦，擺咗喺度。係啦，咁啊最近呢個媽媽啦，呢個最近上嚟嘅，咁佢就好多年前用康莫嚟減肥，人哋朋友介紹俾我嘅，咁減完之後咧就一路都冇再食啦。咁但係咧佢再中間生咗2個噶啦，跟住而家係第3個。咁跟住咧生第3個佢嗰陣時大肚，就問我大緊肚可唔可以用康莫？我梗係可以啦，我都係咁用噶嘛。咁佢就一路大肚一路用咯，就冇再肥落去。本身肥勁多，即係佢好容易肥啊！佢係腰圍而家係38寸嗰種係啊，但係佢本身佢之前上一胎咧係肥到好緊要，咁而家就控制住個體重都唔算好肥啊！啱啱生完呢個 BB 4個月咯，咁啊 BB 咧就係用益生菌，咁佢餵人奶嘅，佢就冇用24F1，但係佢就飲住 shake 去餵佢咯，咁佢就奉行人奶，佢話要餵到3歲，咁啊你餵啦，咁啊食康寶萊啦咁啊，咁啊我哋即係康寶萊 BB 就係咁樣去用我哋嘅產品啦。咁當然你見到我仔啊呢個位好識食嘅，咁咧呢個係24F1啦，跟住呢個糊咧就係我哋當年我去日本公司旅遊嗰個唔知咩味，我拎咗翻嚟覺得幾好味，咁啊溝咗做結結地，溝椰鈴生，溝啲益生菌俾佢做啊，仲有啲魚油溝落去做糊仔，咁佢就食呢個大嘅咯，係啦，咁所以係啊係啊，我見過唔係因為咧點解我啲小朋友會用椰鈴生咧？係我諗係好少人會俾小朋友用椰鈴生嘅。咁個典故咧係因為我個女，因為我一加入嘅時候咧，我女嗰陣時咧係大概1歲到啦，佢有呢個好嚴重嘅夜哭問題。咁啲人就話：你玩得開心得滯，夜晚咪喊咯。但係每一日一晚喊15、16次噶嘛。咁跟住我就去即係問啲醫生啦，佢就話因為啲神經系統未建立得好好，係自動跳掣啊。就唔知你知咩叫即係夜晚跳起嚟咁狂喊咯，好似癲咗咁狂喊，哇！成晚咧好似哇直情想死啊！我嗰陣時，咁但係我啱啱接觸產品用嘅時候咧，咁我就聽椰鈴生，咁我咪同諾貝醫生食飯嘅，佢話哎呀好好㗎，咁嗰個宣稱唔俾孕婦同小朋友係因為咧對於我哋公司係保障嚟嘅咁樣啦，咁我就諗椰鈴生瞓得好啲有關係，咁我就咧開始就滲啲落啲水嗰度俾佢飲啊。咁我就用1/4喝到啦，咁我發覺飲咗1個星期度咧，已經係將個夜哭問題咧由10幾次變成1、2次啊！咁跟住咧，同埋佢個免疫系統提升得好好咧，就係佢好少再發燒啊！因為之前係勁發燒，因為最初我未食產品之前係飲衛士啊嘛，咁啊又屙唔到便便啦，跟住屙到便便啦，咁跟住之後又身體又好差喎。但係咧，自從即係飲咗 shake 之後咧，你都未去到覺得佢非常之勁嘅。但係你跟住飲椰鈴生之後，哇！我覺得係成個狀況唔同。咁於是乎我知道，因為椰鈴生都有 L 脯氨酸噶嘛，有精氨酸噶嘛，咁所以提升個免疫系統提升得好好啦。咁於是乎我啲小朋友咧就由 BB 開始咧，我就會譬如 BB 好細個嘅時候就可以飲，即係開始可以飲水嘅時候就落1/4喝啊，跟住半喝開始。佢哋咧就每一日放學翻嚟咧就會飲椰鈴生咯。但係你發覺佢哋咧，我個女啊，連續十年冇食過1粒西藥咯。係俾掌聲佢好唔好？係全部都係用產品搞，但呢個係我個女嘅 case，並唔代表所有人嘅，因為佢嘅免疫系統係因為由佢 BB 開始飲 shake 啊嘛，係啦咁樣咯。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即係為我所有嘅朋友帶嚟唔同嘅嘢啦。咁心血管咧，頭先講到嘅綜合症啦，其實就同心血管有關。所以咧，當你入邊咧，如果你有狀況咧，其實就好似一個計時炸彈，不過唔知喺邊度爆啊！如果你喺針裏邊爆，咁咪呢個位咪心臟病咯。如果你腦裏邊爆咧，如果爆到一啲位置，譬如係關於語言嘅話，你就唔識講嘢咯，呢個歪嘴咯。如果係眼視力嗰 part 就係睇嘢有問題咯。咁所以就要留意翻，我自己會唔會係代謝綜合症窄界咧？咁樣。咁我哋咧要預防心血管咧就哇，大家都係呢啲
好簡單嘅方法，正確咁用藥啦，唔好用過量，又唔好用過少啦，唔可以立亂停藥，要跟醫生嘅指引啦，控制我哋嘅血壓啦、血脂啦、戒煙啦、控制血糖、運動同埋體重管理。其實體重管理咧係一個最容易、最直接嘅方法，去令到代謝綜合症去減低嘅。咁我哋咧好頭先講啦，係啊 L 精氨酸啦。咁咧就係一氧化氮，佢會慢慢喺我哋身體演變成一氧化氮，幫助我哋血管咧去做舒張，係啦，去做舒張，即係舒緩同擴張兩樣嘢都做嘅。所以同血壓藥會有啲唔同，血壓藥咧就會將佢撐大咗，但係你一日唔食嘅時候咧，佢因為內皮已經鬆咗啦嘛，所以佢就會掉咗落嚟，就有機會中風咯。咁但係L 精氨酸咧就令到我哋咧成個過程咧係做翻個血管彈性。所以個狀況係完全唔同嘅。咁我哋咧深海魚油好好啦，真係好好。我啲小朋友係 BB 開始已經擠落啲糊仔嗰度，咁佢哋每一日咧都食2粒到4粒嘅，睇下個身體狀況啦。咁就當糖仔咁樣熬，到而家10幾歲都係啦。咁其實咧，我哋好多朋友咧透過魚油同埋日齡生都改善三高嘅問題，改善得非常之好啦。咁咧我哋。但係有啲人話：哎呀，咁 Omega 3魚油，咁我食海魚得啦，食三文魚得啦。但係咧，我哋唔記得咧，其實咧海洋裏邊咧係好污糟噶，去潛水就知噶啦。咁咧係好多重金屬噶。你食嗰條魚越深海咧，就越嚴重啦。你知唔知？我哋落到去啲見到啲魚，哇，真係好恐怖啊！係啊，咁所以咧，大家都要知道，其實海底咧係好污糟嘅。咁如果我哋咧淨係單靠食一啲魚類咧，其實就算中咗毒，我哋都唔知。咁所以咧，魚油咧，因為我哋公司咧係超級好嘅，攞咗10大安全性檢測啦。所以點解我咁放心將佢俾我嘅小朋友食咧？亦都係咧，我哋頭先 Marcus 都有講噶啦，係我哋 No.1 嘅品牌啦，全球第一嘅營養產品啦，所以咧我哋無論嘅品質啦同認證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講一講少少我呢一 part，因為好多朋友咧覺得我已經食緊魚肝油啦，唔使食魚油噶咯喎，咁樣講啦。咁但係其實大家要識得分咧，其實魚油同魚肝油係有分別嘅喎，因為魚肝油咧佢只係得維他命 A 同 D， 對我哋眼睛骨骼好好，即係對小朋友係 OK 嘅，但係佢係完全冇改善心血管我哋內皮嘅彈性啦，個所有作用都冇嘅。咁所以如果你識得分嘅話咧，當啲朋友講：喂，我已經食緊魚肝油嘅時候，你就話俾佢聽：喂，其實係兩樣嘢嚟㗎，你要認知喎，咁樣咯。咁樣我又係時候，我可唔可以仲有多10分鐘？可以，係啊，因為我咧有好多 case，係啦，我中意我哋嘅魚油啦，係我哋有諾貝爾醫生認證，雖然佢已經退咗休㗎啦，咁但係榮休咗，咁但係咧都係佢咧去幫我哋做研發出嚟㗎嘛，所以都係好好嘅。咁我哋將最好給最好啦。我哋咧好多咧家庭滲透，點解咧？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家庭滲透嘅朋友，因為你當自己好咗之後，你一定會好想幫身邊嘅人，而最親嘅人係邊啲人啊？你冇話我要中意幫街嗰個，因為我唔幫我媽㗎。唔會噶嘛，係咪？即係唔會有咁嘅事情出現噶嘛。咁所以咧，我哋通常將最好係給最愛嘅。咁咧呢一個啦，我哋咧喺街度派單認識嘅朋友仔啦，係我哋 Heidi 教練嘅，係派單認識嘅。咁咧已經加入咗啦，係 Winnie 教練。Winnie 教練咧佢係一個退休警察嚟嘅，退咗休變成咁樣。有三高好嚴重啦，食晒藥啦，咁但係咧透過營養餐啦，同埋我哋跟進啦，飲食配合咧，佢真係變翻咁嘅樣喎。今年67歲，係啦，咁而家係咁樣梳咗個靚髮啦。咁我哋鋪頭係啊，搬遷嘅時候佢加入咗啦，咁佢咧就將呢個產品咧偷偷帶俾佢個孫，因為佢個女咧就唔係，即係佢女係視光師嚟嘅，啊唔係視光師，嗰啲叫咩啊？醫院做咧，驗眼唔係驗眼，即係幫人哋睇眼嗰啲眼科嗰啲醫生咁上下嘅嘢啦。咁就覺得呢啲，因為嗰啲姑娘同佢講啊，康寶女食死你啊咁樣啦，唔減肥都唔使食嘅咁樣啦。佢就聽聽埋埋，但係咧佢又覺得我減肥咁我要食咯，咁佢都食嘅，佢都唔怕死食嘅。咁但係咧佢就唔俾佢俾個孫啦。咁但係咧佢個孫成日都病，你睇下璇璇咧。上面青青嘅，因為咧佢阿媽成日焗佢讀書嘛。
咁咧我就話你塞兩粒魚油俾佢食啦，塞兩粒魚油俾佢食啦，你塞個椰靈參俾佢飲啦咁樣。但係咧，船船係好中意食魚油嘅，咁佢食得好好咧，就係發覺個身體狀況好唔同啦，同埋精神狀況好好多啦，讀書都集中力都好好多。咁啊，船船就會話：媽咪唔喺度啊，婆婆魚油咧，魚油快啲攞嚟，媽咪唔喺度。係啊，而家細路女就係咁樣啦。咁所以佢哋即係偷偷地俾我算啦咁樣，但係其實佢都有食嘅喎，我唔知點解唔俾個女食。咁咧跟住呢個咧係我中學同學，唔好介意呢個樣咧係我做完運動班，夜晚10點鐘做評估，個樣係有啲甩碌嘅，係啦，揸住個頭。咁咧呢個係我中學同學啦，咁咧佢係我哋得女班長嘅群組裏邊嘅人嚟，佢個仔啊同我女一樣大喎，但係超級肥。你知唔知佢今年12歲、13歲咧，已經血壓咧已經係160幾啊？係啊，因為佢210幾磅，係啊，咁佢咧已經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好老實，即係而家同學唔喺度先講，佢講嘢咧係極唔流利，因為咧嗰啲脂肪咧係困住咗喉嚨啊，即係講嘢你聽唔到你講咩啊？即係我即係你講多次我聽唔到啊咁樣，所以我真係講你講多次我聽唔到，跟住我媽咪你可唔可以重複一次話俾我聽佢講啲咩啊咁樣？因為我真係聽唔到，因為佢講嘢已經係塞住咗喉嚨嗰啲脂肪，咁我就好想幫佢，其實想幫好耐啊，咁佢一路都唔嚟揾我喎，咁我哋咧，咁我哋團隊咧係 Jessie 教練俾掌聲佢，咁佢因為咧呢個係做老師嘅 Jessie 教練個仔咧係佢教嘅，以前。係啦，咁喺街度，哇！你個仔咁肥，你快啲去揾 Rachel 啦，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就翻嚟揾我，咁咧就叫我阿仔減肥。咁啊，而家咧肥咧真係好難減，我想講，因為佢一日食6餐都唔停口。咁咧叫佢飲食，佢話我做唔到，我唔做咁樣啦。但係佢有食魚油，跟住有食纖維粉，咁咧磅咧輕輕落咗3磅咁多啦，一個月。好好係咪？但係血壓咧由150幾落翻係110幾啦。咁我同媽咪講都做到啲嘢啦，係咪？都交到貨。跟住媽咪話唔肥落去已經賺咗㗎啦，好多謝你啊！咁樣咁話好啊，咁樣，所以我哋咧真係如果即係身邊有啲咁嘅朋友，你真係一定要不厭其煩。其實咧呢個同學咧，佢當年嚟減咧減咗10磅，當年係6年前啦，減咗10磅之後咧無啦啦消失咗，消失啊！唔聽 WhatsApp 乜都唔聽我，咁你減唔減你話聲我知啊。有啲貨喺我度都未攞，咁即係點咧？咁但係佢唔聽我電話唔成，咁我唔緊要咯，咪繼續咯。咁跟住到後來喺街度撞到好多次，佢又撞到阿 Jessie 教練啦。咁跟住之後佢又再翻嚟，咁佢就話哎呀，當年真係唔好意思啦，但我而家都要嚟減，因為我同我仔一齊減噶嘛。咁有啲人咧就係我哋其實咧，你不厭其煩不停咧去詢問佢咧，其實佢都會翻嚟，你都會幫到佢，因為佢血壓你見到佢都肥肥地噶嘛，因為做老師好大壓力啊，佢血壓都150幾噶。佢個仔落翻110，佢都未落到啊，大佬！我話媽咪唔該你減好啲啦，俾個榜樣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咧都係會做啦。咁頭先講椰靈參係好 amazing 嘅一個產品嚟。咁我而家咧會講嘅 case 咧係我自己俱樂部嘅 case 係我自己俱樂部嘅 case。係啦，咁咧係好長，好長，我驚我10分鐘，我盡快。咁咧當日啦，我其中一個老師咧就成為我嘅拍檔啦。就係頭先咧同我一齊影第一張相咧，喺 Playgroup 嗰度嗰個老師，我係助教嚟嘅啫，佢係企喺側邊噶嘛。嗰個老師咧，佢屋企咧就有個阿姨嘅，咁佢喺依度住嘅。咁有一日咧，阿姨個教友就係呢個女人啦，呢個咧叫玉珍，係啦，即係呢個係啦。咁咧佢咧就去咗阿姨屋企度住，但係呢個女人咧當年咧係150幾血壓。但係佢諱疾忌醫，佢唔想食藥，因為佢做一年就退休啊，佢係退休嘅書記嚟嘅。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唔想食藥。有一日咧，就喺我嗰個即係我個老師已經成為咗拍檔啊嘛嘅屋企裏邊睇到一本書，叫做《不吃藥的健康智慧》，係五字建議贈嘅。呢本書我哋成日都團隊成日都睇，我嚟用嘅咁樣啦。咁佢見到呢本書就問我：咁點解唔食藥又健康智慧？你可唔可以話我知啊？佢話我話唔到俾你聽，我有個教練話俾你聽。你去揾佢啦，佢叫 Rachel 咁樣啦。咁於是乎咧，玉珍咧就嚟揾我啦。咁跟住咧，我就透過飲食啦、魚油幫咗佢。
又唔使食藥咧，血壓咧由150幾落翻去110幾，keep 咗而家11年㗎，因為我第一年已經識佢㗎啦嘛。咁到而家咧都冇高翻嘅，俾掌聲。佢今年咧已經73歲啊，我有時唔記得嘅，係啊，73歲㗎啦，咁樣啦。佢而家咧都係我哋拍檔嚟嘅，咁樣啦。咁佢咧就點解佢會成為我哋拍檔咧？因為咧有一日佢退休，即係要退休啦嘛。咁我就話其實咧，你知唔知咧？我哋做緊嗰個俱樂部好有意義㗎。你有冇諗過咧？你改善得咁好嘅血壓，其實出邊好多老友記咧都係血壓好差㗎。你有冇諗過幫佢？我都好想啲人好似我咁樣。咁我話咁你橫掂退休冇嘢做，不如你同我一齊開俱樂部啊！咁佢就話咁要唔要好多錢？我話唔使，你只要有2-3萬就 OK 㗎啦，咁樣啦。咁我哋當其時咧就第一間嘅我開嘅俱樂部咧，就係同玉珍教練去開俾長城。咁我帶住佢啦，其實我都戰戰兢兢嘅。咁你見到個樣都好 young 嘅，係啦。咁咧當然而家靚啲啦，我覺得係啦。咁啊，同埋頭先仲有見唔見一個媽媽咧，攬住個女個媽媽咧，即係都係我哋老師嚟嘅，係啦。咁啊嚟咗同我開3個人開俱樂部啦。咁啊，玉珍咧，佢其實我做嘅時候咧，其實係好想幫佢，即係我好老實。我開俱樂部嘅時候咧，好想幫佢，同埋咁多年啦，我就好想令到佢夢想成真嘅。咁因為咧，最初嘅時候佢同我講咧話，佢嗰陣時有個妹，佢有好多個妹，有6個妹啦，有個妹咧要用呼吸機呼吸。咁佢就話咧，你同我講開冇來咁好，可以幫佢夢想成真。我淨係想做一樣嘢啫，我想咧達至財務自由，可以考一個車牌。嗰時冇嗰啲大型的士啊嘛，可以車我妹咧，佢瞓住喺床，可以周圍去睇唔同嘅地方嘅嘢，同埋佢去醫院唔使咁辛苦。咁我話好啊，咁你加入我教你點樣做，我哋一齊去做呢件事啊。咁當然冇幾耐咧，咁佢阿妹咧就過身啦咁樣啦。咁即係未做到呢件事啊。咁佢第二個願望咧就係我好想咧教老友記運動。咁咧令到佢哋咧透過運動同營養咧好好。咁點解我會翻粉咧去開一個大嘅俱樂部有運動室咧？就因為佢而家係教緊老人家運動咯。係啦，咁我幫咗佢咧就係夢想成真啦。咁有時候我哋幫一個人咧就係你都唔知道會點樣，但係我哋盡力去做咯。咁佢咧就喺街度同我派單啦，派啦。咁我派咗 Wendy 教練翻嚟啦。咁啊 Wendy 教練咧，佢其實嚟減重嘅啫，但係佢點解會睇咧？因為家姐咧條脷咧有粒瘤啊，黑色嘅。原來脷係會生癌嘅喎，大家有冇聽過啊？我從來都冇聽過，佢話俾我聽，我家姐嗰條脷生癌咁樣啦。咁我話吓我淨係知道用營養餐啫喎，不如你試下用營養餐加夜靈生啦。因為咧我聽諾貝醫生講咧，嗰個即係如果癌細胞咧，其實夜靈生都可以幫助即係減細咁樣啦。咁我就叫佢試下，咁佢家姐真係咧飲咗咧，嗰個瘤真係慢慢縮細喎。跟住最後係唔需要做任何手術咯。係啊，咁跟住咧就咁阿 Wendy 教練就幫咗佢屋企啦。咁佢阿媽咧係今日98歲啊。本身93歲開始接觸產品啦，係食緊三高藥，食到要日日用胃藥，因為個胃好痛啊。但係而家咧係全部藥醫生幫佢減晒，好精神，已經90幾歲啦。但係佢帶俾佢阿媽呢個產品，跟住佢喺街度派單啦，咁啊派啦。咁派咗 Jessie 教練翻嚟，而家成為我哋拍檔啦。係啊，咁啊 Jessie 教練嘅改善得好好啦。跟住咧，我想講咧，夜靈生最 amazing 嘅 case 就係呢個江哥，就係而家我哋俱樂部下係有玉珍喺街度派單，即係邀請翻嚟嘅朋友仔啦。咁佢咧呢隻眼咧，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咧？其實戚下好多年噶啦。咁即係成日都咁樣啦。咁跟住係冇辦法改善，但係佢透過咧我哋五寶湯，即係頭先講夜靈生啦、蘆薈汁啦、NRG 啦、梅滋寶同益生菌啦，佢係完全改善到咧，連啲妹都問佢：阿哥你而家冇再咁嘅情況，佢係我哋俱樂部嘅 fans 嚟嘅，因為佢改善得超級好。咁最近咧佢阿妹咧就被驗出有代謝綜合症啦，但係好問變。咁咧，醫生就話都冇乜藥食嘅，不過你預咗隨時中風啦咁啊。佢醫生同佢講，咁佢話咁可以點啊？咁樣睇埋中醫話係唔食下中藥啦，不過都可能隨時中風啊。我唔知而家真係有醫生咁樣講。咁跟住佢話冇方法喎，點啊？咁佢就叫佢個妹咧飲夜靈生，佢妹唔肯飲營養粉嘅，咁啊淨係飲夜靈生。
咁佢阿妹咧就即係佢叫咗佢妹夫嚟睇先啦。咁佢妹夫就拎咗翻去俾佢妹飲。佢妹初頭係唔肯飲嘅，好抗拒，因為佢覺得呢啲嘢咧係佢阿哥嘅毒品嚟嘅。咁雖然佢阿哥好咗，但唔知咪佢咁諗啊。咁跟住咧，但係後尾佢老公就即係循循善誘落啲嘢嗰度啦。跟住佢飲第一杯嘅時候，佢同佢老公講，唔係佢即刻打俾佢阿哥，佢話翻我聽嘅，日日喺度講。我妹話飲第一杯就覺得成個人鬆咗啊，即係佢話呢啲位鬆咗。咁跟住之後先開始願意飲啦，但係都係淨係飲嘢零身啫。咁跟住咧，佢妹夫咧又係有心血管問題啦，但係咧夜靈生又係由個血壓好高啦，又係落翻嚟。咁所以咧，我哋好中意呢個產品就係、即係帶俾屋企嘅人咧，係真係好Amazing。佢成日都同我講，真係好多謝你，因為我哋咧係冇叫佢買一罐嘅。佢想送，我話唔好啦，我包俾你，翻去俾佢試下先啦。咁佢話真係好感恩，好感恩我哋。咁其實全線產品都幫到手啦。咁咧最後好快噶啦，我真係好快，我知大家都好趕時間。咁咧我哋想講咧，我哋做老人家有啲人咧好即係唔想照顧嘅，但係其實咧我都好有即係加入咗康復我之後，好多老人家咧都好寂寞，即係我自己都會老啦。咁咧，我覺得佢樂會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咧，俾佢哋歇腳啦、休息啦、舒緩啦，同埋改善健康嘅地方。咁我喺街度派單派翻嚟啦。咁呢個婆婆咧就好開心啦，飲啦，佢食咗7日咧已經減咗2公斤噶。但係佢話咧係因為佢個 pat pat 好大噶。咁佢話咧，佢話講中佢嘅咧就係我話，如果行唔到咧，因為佢攞拐杖嘛，我咩尊嚴都冇。咁佢就用尊嚴呢個字去棘到佢啊。因為咧佢話佢即係呢度先講，佢話佢去洗手間咧都唔夠手長去抹啊。咁佢話好，唔通我要5個女幫我做咩呢？佢有5條女，係啦。咁咧，跟住佢就帶咗其中1個女俾我啦。1個星期之後，咁呢個就係歡啊！俾掌聲。佢咧又係2個星期，唔係而家係2個星期啫，啱啱已經減咗6公斤啦。因為佢又係下盤好強勁，咁佢哋都係用3杯水嘅啫。我就想講咧，就係其實你唔好以為你係一個媽媽唔能夠帶俾個女，佢40幾歲，如果佢唔用營養餐，冇諗過減重嘅，佢唔嚟嘅話，佢第時60幾歲就變成呢個樣，又係冇尊嚴，然之後又係行唔到咯。但係佢帶俾佢，佢就同我講好感激。琴晚先同佢覆榜啫嘛，呢個係琴晚嘅。佢好多謝你啊，因為我從來冇諗過減肥，但係因為我媽叫我嚟。但係咧，我覺得我有將來，佢覺得佢唔會令到個腳痛，因為而家已經開始腳痛，佢覺得我會好翻咯。佢同我咁樣講，咁所以咧跟住咧我又派單唔係做好似做廣告啊，佢嚟做運動，最後都冇做到運動啊，係啦，咁樣嚟食餐啦，就帶咗佢阿媽嚟，佢阿媽咧，佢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媽減肥啊？但係佢極度餵食嘅，極度餵食，咁咧得閒袋住十幾廿粒糖嘅，咁但係咧我就話好啊，你帶佢嚟啊！佢推輪椅嚟，咁就但係佢媽咧係循循善誘底下日日 call 啦。佢話除咗跟進健康之外，你可唔可以將佢舒緩到我哋？佢打俾阿哥同我嘅電話就係打俾你啊！我話好，試下咯。咁我打俾佢，煩到佢都唔打俾我，真係最後佢都冇打俾我，因為我打俾佢嘅密度都高過佢打俾我。咧真係好餵食嘅人咧，你真係經過循循善誘咧，佢真係。而家食咗3個星期，已經減咗3公斤啦。係啊，坐輪椅啊。咁咧佢因為有柏金遜，佢行唔到完全，咁就要入片嘅。咁但係個女咧同我一樣大，幫咗佢咯。咁個女都係減重嘅，要係啦。咁但係好好，佢就覺得哇，有你真係好啊！我照顧小我媽好多，所以如果你哋真係有對俱樂部嘅店長有信任咧，真係帶家人俾佢哋，因為你會發覺你都照顧少好多呢啲嘢。咁咧最後呢個一定要講，佢有重肌無力症。重肌無力症大家知唔知係咩？有冇聽過？佢個眼皮咧會耷到一半，睇唔到嘢嘅。已經40年㗎啦，呢個婆婆今年80幾歲啦。咁咧佢咧就係應該8年前左右啦，就我喺俱樂部門口邀請佢翻嚟。佢食第2杯嘅時候同我講要退錢，因為我唔食啲咁嘅嘢，我覺得好難食。咁我話佢嗰時好中意食粥嘅，我話不如你落啲粥嗰度，落個雲呢拿雪落啲粥。咁跟住佢話好啊咁樣，咁啊我就循循善誘，佢先肯繼續啦。但係一食咗8年，佢嘅重肌無力就係冇藥可以醫嘅。但係咧，以前咧係行出街大概15分鐘到，佢已經覺得好攰啦，好冇力啦。但係而家成日跟我
邊有。咁咧呢個位置，你知唔知呢個咩會啊？封上啦，80幾歲去封上做咩？葉小姐你真係好好啊！我嚟到呢度我真係見識好多，連續5年跟我去封上，未停過。係啊，俾啲掌聲好唔好？係啊，即係我想講咧就係你唔好睇小老人家，佢咧嗰啲仔我未見過㗎，但係日日都飲營養餐嘅，我從來都冇見過啲仔嘅。跟住佢話，但係佢哋話唔飲 shake，咁我咪沖蘆薈汁啊、瓜拉拿茶啊、纖維粉啊，同埋嗰個益生菌俾佢咯。都好過冇啊！係梗係好過冇啦。跟住我就最近同佢講營養霜，有啲貴喎。我話：哎呀，你食咗咁多年，我俾啲你試下俾佢哋。如果佢覺得精神咗，你咪買俾佢哋食咯。咁啊好啦，咁咪就食埋椰靈參。我最近見到張單卡罐椰靈參。係啦，咁你唔好睇小婆婆嘅力量，所以點解我哋要分享呢？即係我想講最後一張 PowerPoint 啊，係啦，咁咧就係咧，我哋真係要好用心咧，去留意下身邊嘅屋企人同埋你嘅朋友有冇人有需要，因為咧我想講呢個圖咧，你覺得呢個收定係接定係俾啊？收係咪？其實咧可能佢係俾呢個心理我去攞嘅喎。即係話咧，當我哋去幫一個人嘅時候咧，我以前覺得我幫佢啊，但係你哋唔知啊，其實係佢哋幫咗我啊，因為佢哋令到我咧生命唔同咗。所以咧，當你覺得你想幫一個人嘅時候，唔好去即係唔好去諗，哇佢會唔會點樣睇我啊？因為嗰份係一份禮物，佢點睇你都唔緊要。即係我媽話：由佢啦，佢咪咁講，咪講咯，我食得好好冇所謂啦。咁我媽都咁同我講。咁所以咧，我哋有時咧就係我哋同唔同佢講係我嘅責任咯。但係佢接唔接受係佢自己嘅決定嚟㗎嘛。咁所以我哋要同人哋分享就係，因為呢個世界真係我想講，好多人好多病係我哋估唔到，好後生已經好多病。但係如果個營養餐可以幫到佢，未必將啲疾病改善嗱。首先堅稱未必將啲疾病改善，但係生活係咪嗱？你哋有冇人食咗營養餐覺得身體好咗？有冇人覺得身體差咗先？冇啦。咁即係話你同佢分享嘅時候，無論佢改唔改到佢嗰樣嘢，佢都會好咗噶嘛。咁一樣嘢好咗，你一定要同人哋講咯。如果我哋唔講呢，其實我遇過個 case 就係我喺馬鞍山有間鋪隔離個肥佬嘅200幾磅，我同佢做評估啊，同佢講好多次啊，佢成日超我噶，超你呢啲嘢我唔食嘅咁樣啦。咁跟住咧，最後我就用咗咩方法就係用評估同佢講，你可唔可以做個評估啊？咁樣佢話好。咁做評估當日咧，係佢問我呢啲係咩嚟嘅，我沖一杯俾你，佢都係超我唔要啊咁樣啦。咁我就有啲嬲啊，即係我真係有啲嬲。但係呢件事咧係令到我好後悔。我話俾你聽點解嗰日咧，我同佢做完評估之後，我就翻去同我 partner 講，我哋兩個喺間鋪，我話我唔會再同佢講噶啦。佢啲態度真係好差。佢明明係佢叫我入去做，佢問我係咩，佢話又超咗我幾下咁樣啦。我話知佢死啦咁樣，我真係咁樣同我講，但係佢真係死咗，佢真係死咗，佢真係死咗，因為嗰日做完評估之後嗰個零2個鐘啦，嗰間眼鏡鋪係從來都唔會閂門嘅。跟住我見佢好急急腳咁樣走咗，跟住之後呢，我就冇理啦。跟住結果個眼鏡鋪呢，連續3、4日都冇人開門，到星期6嗰日走係星期2嚟㗎嘛，星期6。咁咧佢另外一個 partner 翻嚟，咁我就過去，喂，唔見肥佬嘅咁樣啦，佢死咗啊咁樣。我點解？我嗰日同佢做完評估佢走啊，佢話就係佢一咧，佢個心突然間覺得好痛，因為咧佢本身我度出嚟其實佢血壓已經180幾啊，但係咧我好後悔嗰日點解我冇俾椰靈參去試咧？咁因為佢超我，咁咧但係有啲時間就係咁咯。跟住佢原來急急就走咗，但係佢諱疾忌醫嘛，佢翻咗屋企，但係佢一個人住嘅。佢失救死咗，因為佢中風啊。跟住之後咧，翻到嚟我同我 partner 咧，哇狂喺度喊啦，即係覺得自己點解咁啊？點解咁差？即係講話知佢嗰句嘢咧，真係唔應該講出口啦。即係有時就係我哋一個感覺就係人哋拒絕我哋嗰個感覺好大，但係我哋冇諗過，只要我哋幫到人，嗰個感覺係更加大咯。所以咧呢件事之後咧就諗啦，如果有人再拒絕我都唔緊要。因為佢拒絕我唔會死噶嘛。但係如果我唔話俾佢聽，
佢有機會真係有啲咩事係我都會有責任。咁所以我成日都講啦，有時你幫咗嗰個人呢，其實未必係你幫佢㗎，可能佢幫你令到你生命唔同咗，或者佢幫你令到你生命有啲嘢你個睇法唔同咗，或者你更加多一啲我哋叫功德，即係幫到人嘅一個感覺，令到我成長咗好大咯。咁所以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話太係，我將我咪交翻嚟。大家，我真係，哇，真係好感動！大家俾多一次熱烈掌聲，我哋 Rachel 店長好嘛？係啊，真係識佢咁耐，第一次聽佢分享。係啊，Rachel 係咪要留步啊？係啊，係請留步，係要又要翻嚟多一次啦！俾啲掌聲佢再次，因為真係好感恩啦！即係雖然認識佢好耐咧，真係未聽過佢咁精彩嘅分享啦，同埋幫過咁多朋友仔，嗰份心係真係好好啊！所以大家咧攞到呢份心咧，真係要咧捉住，然之後咧係即係睇到好多衝擊嘅頭先嗰度，所以都將呢份心咧傳開喎。咁大家好，咁我哋呢個時候要做咩？係咪我哋有哇喺我哋由美國翻嚟嘅總教練咧，有啲紀念品咧要送俾我哋係啊，咁靚又有功德嘅 Rachel 教練係啦，好俾住掌聲我哋嘅 Rachel 總教練好嘛？因為咧，即係大家咧收唔收到頭先佢好用力咧去同大家分享咧，點解營養啊我哋產品咧咁重要，同埋幫到好多身邊嘅人啊，係咪啊？咁所以咧少少禮物我知咧，嚟緊咧我哋嘅 Rachel 咧好快咧將會成為我哋嘅首席教練啊總教練啦。咁所以咧呢個袋係啱啱新鮮滾熱辣嘅，喺我哋安娜帶翻嚟嘅袋嘅。咁同埋咧預祝佢下年咧都係呢個杯咧，就上年深面先嘅，所以咧預祝你咧快啲咧成為我哋嘅副豪組總教練啦，好冇？同埋，我可唔可以幫我？唔該，係。好，我哋望住咪先。你中間。哦，哇，好勁啊！好。我哋入席㗎嘛，梗係攞食杯。好，俾掌聲 Rachel 同埋阿 Marcus 先，可以邀請你就座啊。OK，好。咁咧最尾我嗰 part 咧，好簡單咧，因為你今日咧都講咗好多營養啦，咁我唔多講啦，因為咧我最尾咧都會有一啲頒獎典禮加去一啲我哋今日咧有冇邊啲係我哋嘅客戶俱樂部嘅客戶咧嚟到現場當中啊？今日可唔可以舉下手啊？係啊，好多啊！俾啲掌聲大家咧，今日嚟到我哋嘅客戶日啦。咁咧好簡單咧，分享我嘅產品效果啦。咁我透過產品咧增重咗10磅啦，改善咗皮膚問題啦。好，撳唔撳到咧？我爸咧就減咗4個月，減咗26磅啦，又係透過好嘅營養啦。咁咧我而家用咗產品咧超過14年啦。OK，咁今日咧係一個愛心大使嘅頒獎典禮，好似 Rachel 教練講咧，其實咧我哋在座俱樂部呢啲朋友咧，真係咧自己一個好嘅效果，將呢個產品咧好想咧幫身邊好多嘅朋友，從而咧慢慢一步一步咧獲得我哋一啲愛心嘅喎。OK，咁咧我哋藉住呢個環節呢個地方咧呢個時間咧，會加去呢班朋友咧，去令到佢哋咧獲得唔同嘅禮物，去到我哋個話當中喎。好，下一張。係啦，咁我哋先頒咩咧？頒一啲朋友咧已經獲得4個愛心啦，可能咧佢已經帶咗幾位朋友咧嚟到我哋俱樂部做評估啦，或者開始使用我哋嘅營養餐啦，從而或者參與我哋唔同活動咧，成為我哋嘅4個愛心嘅大使喎。有邊位朋友咧？唔該，阿豪生，我撳唔到啊，係啦，就有我哋嘅 Candy，係啦，邀請 Candy 出嚟先，我睇下，有啦。咁咧，佢得到我哋咧就係有我哋好香嘅，有我哋成支送嘅洗頭水，係啦，好咧，請嚟影張相先 ，Candy。好，邀請 Candy 就座先。咁咧，除咗4個愛心之外咧，就有咧6個愛心已經可能帶咗2、3位朋友、4、5位朋友嚟到我做俱樂部做評估啦。好，就有娟娟，我睇唔到佢名，娟娟喺邊啊？喺度，係啦，唔該你，我哋應該揾個，唔該，係啦，娟娟攞住先。除咗有成支我哋嘅洗頭水之外咧，我應該要俾大家聞下 ，OK？有冇邊個朋友？有冇人咧係未用過我哋
康寶嚟洗頭水嘅，舉下手先。應該全部人都未用過係咪？我哋俾大家聞下係好香嘅。我問女士好啲，係啦，有邊個未用過先睇先？係啦，聞下先，係咪好香啊？係啦，你未聞過，因為你未用過嘛，你翻去慢慢聞啦。OK，娟好犀利，喺個俱樂部你食營養餐幾多年啊？娟4年幾5年啦。係啦，喺我哋太子區咧，應該第一年已經開始飲到而家4年幾時間啦，俾掌聲娟啊！咁佢除咗有洗頭水，有成支麵焗爐嘅。OK，影下相先。好，俾掌聲娟先。好，咁除咗我哋4個心心之外咧，仲有下一個8個心心就有阿 June，阿 June 喺邊咧？好，邀請阿 June 出現，係啦，唔該你阿 Ben， 係啦，就係3支嘅，成支送嘅，有埋蘆薈啫喱嘅 ，OK， 可以攞埋啦，3支一齊，係啦，蘆薈，影咗相先。係啦，阿 June 好犀利㗎，認識咗唔係好耐啫，食咗營養餐幾耐個幾4個月啩？3個幾4個月，你見佢咁 fit 就知應該唔係要減肥啦，去補充營養，但係已經帶咗，我聽阿 Marcus 教練講，你已經帶咗幾位朋友嚟咯，嗬？帶咗4、5個朋友嚟做評估，最緊要係帶咗屋企人嚟啊嘛，係啊，係啦，帶咗阿仔。新抱啦，仔仔啦，我孫啦，仲有啲同事啊，都起碼有8、9個係咪？好啊，點解會帶啲朋友上嚟俱樂部咧？好想，我覺得即係我哋選擇呢個產品咧，係好正確嘅選擇啦。即係想即係健康啦，帶俾身邊人健康啦，係好真心想佢哋健康咯。OK，俾啲掌聲阿 June 啊！食咗3個幾月，覺得營養餐好好，所以幫好多個朋友，所以就邀請啲朋友上嚟食營養餐啦。咁我哋邀請阿 June 就咗先，好。咁咧最尾咧犀利啦，就有呢個朋友咧就打爆咗我哋機，去到攞12個愛心咧，就係我哋嘅至尊愛心大使啦。係啦，我係唔識讀嘅，係啦，點讀啊？阿 Lu 係啦，邀請阿 Lu 嚟先。咁咧，佢除咗有我哋頭先個3支，仲有成盒嘅孖子送俾佢。係啦，我哋邀請埋 Ben 教練先，好嘛？阿 Ben 教練企嗰邊係啦，影張相先。好，因為阿 Lu 係菲律賓人，要需要阿 Ben 教練做翻譯嘅，可唔可以問一問？阿 Ben 教練可唔可以訪問下佢？佢點解都會？佢認識咗幾耐？點解都會帶咁多位朋友上嚟俱樂部嘅 Hello, Luke. 音樂細聲少少。Hello. So I would like to ask Luke, why you how long you have been using our nutrition club meal? Around 2 months. No, I think less. I think like 3 weeks. I think Huh? Sorry. around 2 to 3 weeks, right? Yeah. 佢用咗大概2至3個星期咁樣啦，係啦。So why you think that the nutrition club so good for you, and how come you can invite so many people to come to our nutrition club? Because I would like all my friends to be fit and healthy. 因為佢點解咧喺呢3個禮拜可以介紹咗10幾位朋友上嚟咧？就係因為咧佢好想佢啲朋友啦係好會係健康啦，同埋咧係想係好 fit 咁樣樣嘅。So so 佢咧我個代講埋啦，其實喺呢14日裏邊咧，佢大概12位朋友上嚟啦，亦都咧有7位朋友咧係開始我哋5天嘅體驗卡嘅，係啦。So I think you have some good news for you as well, because last time you sent some message in the group that you have some good news. What's the benefit for you? Improve your health. Yeah, improvement of my health. Yes. And of course, What kind of improvement you have? well, I think I feel better after eating all those shake.
其實咧，佢就喺個 group 度都講咗啦，嘛，我喺個 group 入邊啦。咁其實咧，佢就咧除咗係自己覺得輕咗，同埋有少少佢個身體狀況好咗之後咧，同埋佢洗手間係去好咗好多嘅，比以前。佢邊個介紹佢認識？Who is your angel？Oh, it's my son, Eric. 哦，就係 Eric 啦。因為 Eric 咧都係通過呢個營養餐啦，同埋參加呢個健康承諾計劃啦，同埋營養班咧，都係減咗12公斤㗎啦，已經。俾掌聲 Eric。Eric 媽先，我邀請佢就座。好，影咗相落去先啊。好，我邀請佢就座。Yes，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真係透過你擺口食嘅營養餐，食一段時間咧，你會 feel 到自己個感覺好唔同咧，從而感染身邊嘅人，幫助最多嘅朋友咧，其實咧你就會幫助社區好多噶咯。好，下一張係啦，咁我哋咧仲有健康大家佢嘅，下次咧都會再頒其他嘅獎啦。好，下張係啦，咁咧就會有唔同嘅嘉許啦，咁可以詳情咧問翻你嘅天使，好冇？好，下一張。咁咧，我哋咧目標咧係咩咧？下張得啦，浩生，下張係啦。我自己開俱樂部嗰陣時咧，由1間開始啦，20年啦，到今年已經開咗超過8間嘅7間嘅俱樂部啦。好，下張，遍購港九新界啦，下張。咁我哋咧成個團隊咧，而家咧現時咧已經超過33間俱樂部啦。咁所以咧，俾掌聲在座所有嘅俱樂部嘅店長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咧，透過即係好想幫佢改善營養、改善健康，不妨帶佢嚟我哋唔同區嘅俱樂部，問翻你嘅店長，我哋港九新界咧，總有一間咧喺你坐緊咧幫到佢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咧帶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咧，去到我哋唔同區嘅俱樂部享用我哋營養餐嘅喎。好，下張係啦，咁呢個時間咧已經去到尾聲啦，就係我哋影一張大合照記錄今日嘅時間㗎啦，咁啊邀請埋我哋今日嘅特別邀請嘅講師，我哋嘅 Rachel 總教練啦，可以嚟到我哋嘅台前啦，係啦。跟住咧需要有個人幫我影相嘅，可以係啦，係清楚，埋少少係啦，你坐隔離，唔該馬教練 ，OK。其他朋友就係其他後邊嘅朋友就喺最尾嗰啲可以企起身或者 fill up 前面個位置就最好啦，係啦，跟住我哋同麥先教練影張喺麥先教練個位就得啦 ，OK 啦，企喺度得㗎後邊。好，我哋望住麥先教練先，我哋不如大家一齊俾個心心，我哋大家愛心俾個心心啊，望住麥先教練，好。好，俾掌聲大家。咁我哋今日嘅愛心大使日嘅頒獎禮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後邊咧準備咗我哋嘅 shake shake 俾大家享用㗎，可以去到我哋後邊享用我哋 shake shake。Thank you 大家。